前排啊，前排啊，表姐，前啊，呢度咧第二行咧，即係坐出一個，啊。你係咪前排人啊？哦，計分。而家睇題佢哋呢個情況，而家睇題你可以試過。大家好啊！我哋有啲個案嘅登記表係可以俾大家去登記翻嘅。如果有邊個有需要嘅呢，係可以問舉手示意，我哋嘅工作人員係可以俾大家嘅。咁啊，如果大家填完之後呢，亦都可以交翻去後面嘅工作人員嗰度，會代為收回嘅，好嗎？唔該晒。好啊，開始啦。開始啦，好。好咁啊，大家好，咁啊歡迎各位參與油尖旺區大廈管理免費調解服務及法律諮詢簡介會。我係活動嘅司儀何卓峰 Jason。係大家好啊！嗱，大廈嘅管理呢，成日都會遇到一啲管理嘅問題啦，同埋鄰里關係之間嘅糾紛，用調解嘅方式去解決爭議，往往係會比較高效，而且成本係比較低嘅。由油尖旺民政事務處發起。油尖旺區議會支持，油尖旺關愛發展基金、亮熙助苗同埋油尖旺社團聯會合辦嘅油尖旺區大廈管理免費調解服務及法律諮詢計劃，喺油尖旺區裏面咧已經係推行咗一段嘅時間㗎啦。我哋亦都係收到唔少嘅居民嘅查詢。藉住今晚嘅簡介會，邀請油尖旺社區調解諮詢服務合作伙伴一邦國際網上眾調中心嘅代表，以及係律師，為到我哋講解一下乜嘢叫做調解，點樣去參與呢一項調解嘅服務計劃，以及係分享一啲個案，俾大家都能夠就大家平時遇到嘅問題，選擇以調解嘅方式去幫忙處理嘅。咁喺簡介會開始之前，就提一提大家可以將你哋嘅手機去調為靜音，好嘛？以下落嚟，我哋邀請油尖旺關愛發展基金秘書長楊子希區議員 BBSMH 為我哋發表一下講話。有請楊子希議員。係咁咧，再一次咧歡迎，頭先都講過啦，歡迎咁多嘅業主住戶，咁亦都有好多嘅物管，今日嚟咗好多物管嘅持牌人啊，或者管理公司嘅代表啊。同法團嘅人士啦嚇，咁因為事實上咧，可能喺調解服務咧，你知道而家即係就算香港咧，其實大家都唔陌生啦嚇，有需要可能咧調解咧就免除大家咧去一啲走法律程序或者真係嘥錢去打官司，咁但係喺調解裏邊咧，可能喺大廈嘅事務啊。
管理事務咧，裏邊其實好多嘅。咁喺呢度上邊咧，今天我哋油尖旺區其實都係率先咧有一個免費嘅調解服務去提供俾大家。咁當然呢個咧都多謝咧。喺度多謝亮熙助苗嘅基金啦，同油尖旺關愛發展基金咧，去提供資源咧，去俾相關嘅費用，咁啊變相能夠咧，讓大家即係同大廈管理呢方面或者其他嘅調解咧，都可以得到一個適切同免費嘅調解服務。咁啊，當然分兩類啦，一陣間可能佢哋都會講解，已經去咗司法程序嘅又係點樣？未係司法程序嘅，可唔可以即係未去到司法程序之前能夠調解得到啊？咁大家咧真係睇睇咧，喺呢方面咧希望有所得着。咁啊，再提一次啦，即係如果係今次咧都多謝咧物業PSMSA 咧物業管理業監管局咧都係一個 CBD 認證嘅課程嚟嘅。咁啊大家物管嘅人員咧咁都即係持牌人咧係參與咧都係第一個 CBD 嘅活動啊。咁啊當然啦，就最重要就係睇下大家一陣間有機會咧，即係之後都可以分享下一啲個案嘅分享，同埋睇下面對呢啲嗰陣時咧係點樣處理。咁事不宜遲啦，喺度咧都再一次好多謝咧，其實我哋拍檔嘅伙伴咧就一邦國際網上仲調中心嚇，多謝阿蕭生今日嚟到啦。咁啊，仲有咧，其實大家都可能好多都熟悉噶啦啊，我哋油尖旺區議員阿蔡少峰。區議員啦，佢又係律師，即係好多年嘅律師，其實做好多嘅義務法律諮詢，亦都好熟悉大廈事務，一陣間啦都會講下有關法律諮詢嘅嘢，同埋點樣去透過調解去幫助嘅。咁喺度再一次多謝佢哋，好嗎？好，咁事不宜遲啦，咁我哋立即開始個有關嘅簡介會同埋講座。好啦，咁多謝楊議員啦。咁以下落嚟係我哋致送感謝狀嘅時間，請楊議員留步啊。今晚嘅簡介會係啦，正如希哥頭先所講，邀請到兩位嘅講者為到我哋分享。現在我哋有請油尖旺關愛發展基金秘書長楊子希區議員為我哋致送感謝狀。有請一邦國際網上眾調中心案件管理顧問蕭恒先生接受。都邀請埋幾位區議員一齊啦，喺度區議員一齊嚟影張相。好，同時亦都我哋邀請咁多位油尖旺嘅區議員可以嚟到我哋嘅台前面一齊影張合照。一齊啦，係嘛？好啦，一齊一張。好，仲有我哋等埋鐘議員同埋劉議員。阿 Jason 一齊啦。好。好，唔該晒咁多位嘉賓，請回座。好，現在係一個拍攝大合照嘅環節，我哋不如一齊邀請今晚各位嘅參加者一齊同我哋影張大合照啊！請工作人員預備 banner。好，大家一齊望住台嘅前面啦。好，唔該晒咁多位。係啦，咁再提多次呢，今次係一個 CPD 嘅活動嚟嘅，係屬於 PMSA 專業實務嘅正式學習活動。如果仲有朋友未簽到嘅話，就可以簽一簽同埋簽走嘅，陣間可以提前。咁好啦，事不宜遲，而家我哋正式邀請一邦國際網上眾調中心案件管理顧問蕭恒先生為我哋簡介調解嘅服務流程，同埋分享社區調解嘅個案。有請蕭先生。係 testing。
呢個另外一個。係啦，我咪撳呢個就下一條㗎。哦，錄嘅。你撳咩翻？你撳投放。係，跟住下一條。得啦。哦，Enter。係多謝各位議員啊，多謝咁多位朋友幫手去組織今日呢一個簡介會。咁啊，我自我介紹一下啦嚇，我姓蕭嚇，係一邦國際網上仲調中心嘅案件管理顧問。咁我哋中心咧嚇係受律政司支持嘅一個調解同埋仲裁中心嘅。咁啊，調解同仲裁咧，大家都知道啦，香港政府咧最近幾年咧係大力推廣即係都希望咧香港係成為一個區樓啦一個地區性嘅一個法律爭議解決中心。咁我哋中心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要做嘅功能咧，就係解決呢啲社區上面嘅一個問題即係除咗我哋做呢啲國際嘅仲調嘅呢啲仲裁案之外咧，我哋都希望咧，即係受呢個律政司嘅呢個推廣啦，佢哋支持啦都係走入社區啦幫大家解決一啲常見嘅社區問題。咁大家咧座位上面咧或者喺外面都會見到我哋一啲常見嘅宣傳單張啦我哋一個經常要提供嘅一個服務咧，就係幫啲居民咧去提供呢個佢哋滲漏上面嘅嗰個爭議幫佢哋做一個調解，解決佢呢個漏水嘅問題嘅。咁今次咧就受到我哋大會啦呢邊佢哋有呢個希望啦都令大家社區咧少啲爭議多啲和諧。咁佢哋咧都有去資助咧去做呢一個免費調解計劃嘅。咁大家如果有一啲即係常見嘅呢啲社區上面問題啦，需要幫手又係希望可以通過調解去解決咧。咁即係希望大家可以踴躍咁去聯絡翻關愛基金咁佢哋呢邊咧係會幫大家咧去嘗試咧揾另外一方嘗試咧去令佢哋坐低去調解用一個和諧調解方式咧去解決爭議嘅。咁我講下我哋一邦係咩企業啦咁我哋咧其實啱啱提到啦係一個仲裁同埋調解機構啦。我哋係一個香港咧，我哋嚟講咧係法律科技咧係少數嘅企業嚟嘅，係受律政司啦立法會撥款所支持去成立嘅。咁我哋係一個獨立非盈利非牟利嘅一個組織嚟嘅，即係我哋唔係以賺錢為目標嘅。我哋係同其他類似呢一啲社區嘅組織都一樣啦係希望咧去以我哋嘅力量咧去解決一啲社會上面嘅問題嘅。咁我哋嘅支持機構咧都係同法律有關嘅，大律師公會啦、律師會啦，同埋亞洲法律研究中心。咁其他律政司之外咧都有其他相關嘅一啲機構嘅，係一個半官方嘅組織嚟嘅。18年成立咁到而家咧我哋咁多年嚟都有好多唔同嘅一個 project 啦其實最近咧就係大家見到啦，我24年年尾咧就推出咗一個同呢啲社區味比較濃少少嘅即係呢啲滲漏糾紛嘅義務調解計劃啦。咁今次咧就同大會呢邊關愛基金呢邊咧，佢哋都有呢啲類似其他嘅社區糾紛。咁其實就唔單止漏水嘅漏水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議題啦。但係除咗漏水之外咧，假如可能一啲同鄰居其他嘅爭執啦、噪音或者係其他居住上面所引起嘅一啲紛爭咧大家都可以咧嘗試同大會嗰邊聯絡。咁佢哋如果係覺得可以處理咧，佢會幫你咧同嗰個鄰居或者其他嘅關聯方咧去聯絡邀請佢哋做調解嘅。咁調解有咩好處咧？我一陣間會詳細去講嘅。調解最大嘅特色咧就係雙方咧只要願意去傾咧，8-9成機會都傾得完到，傾到一個可以大家都接受嘅一個結果出嚟嘅，慳翻好多時間嘅，唔使去打官司我以前做訴訟律師咧，最中意咧就係見到呢啲傾完打唔完嘅呢啲
呢啲紛爭嘅。點解呢？因為有律師費可以賺噶嘛。但係如果大家都可以用調解方式去解決一啲咁嘅問題呢，咁啊其實社區更加和諧，大家唔使搭 lift 面阻阻，大家可以咧以一個高效又友善嘅方式去解決一啲其實明明就好小事嘅一啲紛爭嘅。咁願景目標同埋核心價值呢，其實簡單嚟講呢，都係希望以法律嘅科技呢幫大家去解決一啲日常嘅問題嘅。咁我哋中心嘅調解嘅一個特色呢，就係除咗可以做實體嘅調解之外呢，假如你另外一方呢係人唔喺香港呢，或者佢講嘅唔係廣東話呢，我哋有一個高科技嘅一個平台呢，係可以令大家係通過網上面嘅方式參與調解嘅。大家可以將佢想象為一個類似 Zoom 嘅一個開會嘅一個程式啦。但係我哋呢一個程式呢，係有可以翻譯15種語言嘅功能啦，同埋呢隨時隨地唔需要裝任何程式呢，都可以用手機、電腦嘅方式去參與嘅。咁我哋一幫啦因為今日都要好快咁講講我哋到底係咩公司先講調解下，調解會講嘅。咁我哋呢，其實除咗一般嘅法律科技呢，我哋除咗呢個網上爭議解決平台啱啱提到之外呢，我哋都有啲專門為法律界人士而設嘅一啲平台啦，同埋為做生意而設嘅一個平台，交易促成平台嘅但係呢個我就咁係輕輕帶過啦今日大家主要係講社區調解嘅咁講一講調解啦蔡律師係專家嚟嘅，咁我呢邊就唔用佢太多時間，但係我都講講我哋一幫呢點解要去推調解嘅我哋去推調解呢，最大嘅特色就係咧幫大家呢慳翻好多時間你打一個官司，你打一個關於漏水嘅官司呢，閒閒地區法院下一轉呢，你揾個律師嚟搞呢，我唔知蔡議員幾多錢應該起碼。起碼都幾萬蚊啦，係嘛？但係即係可能我相信對一個我哋一般嘅市民嚟講，幾萬蚊其實都係即係都一個唔少嘅負擔嚟嘅。咁同埋就係個時間啦，大概使唔使3年啊？即係如果由開波打到結尾三年啦。咁如果人哋你打佢噶嘛，咁你打完佢，咁人哋可能條氣唔順，明明判咗要佢賠錢嘅，咁佢又唔賠，你唔通告到佢破產咯喎？告佢破產又要幾多年啊？2年、1年半。係啊，1年半2年，咁即係如果佢搞到你屋企漏水，跟住咧你要告到佢破產，可能前後要5、6年嘅喎。咁你5、6年中間咧，你間屋係一直漏緊喎，可能都。咁如果你係以一個更加友好嘅方式係同佢坐低傾咧，咁你可能係講緊5個禮拜，即係由你 case 入嚟到解決。我哋如果快嘅話，可能2個禮拜就搞掂嘅咯喎。咁其實既然我哋呢個服務係免費嘅咁對大家又冇乜成本可言，咁點解唔去試一試呢？調解呢樣嘢呢，可能大家以為係一啲即係比較商業味比較重嘅嘢啦，比較貴㗎啦。咁其實呢，我哋關愛基金好好啦佢哋就以一個免費嘅方式去支持呢件事嘅。咁我哋咪可以俾大家試一試調解咯。如果可以試到嘅成功嘅，咁咪好快速地解決咗呢一個明明可能拖好耐嘅一個爭議咯。咁呢個係我哋嘅流程圖嚟嘅我知道呢個圖對今日個場地嚟講可能有啲細。簡單而言呢，有任何嘅爭議只要你覺得係有希望調解，或者你係想通過大會呢邊呢，佢係幫你去揾呢個對家呢，你都可以同佢哋傾一傾嘅。佢係可以幫你咧去聯絡對方。咁但係我哋都要提一提一個實際嘅問題。如果對家係一個完全係蠻不講理嘅，唔肯傾嘅，咁呢個都係冇得做嘅調解咧係基於雙方咧嘅自願嘅方式咧去進行嘅。如果佢打死都唔肯傾咧，調解包括我哋一幫中心啦，我哋都唔係差人我哋都冇一個法定嘅權力咧去捉住佢同你做調解嘅。只要大家都係其實咧都係左鄰右里大家又覺得係想傾嘅，只不過咧係棘住咗某啲位我哋即係一個例子啦，可能最常見嘅位咧就係漏水，佢哋唔係唔肯去傾嘅，只不過話樓上就話我呢邊
我搞樓下話我搞到要住酒店啊，跟住我屋企爛晒，我家私全部要賠過。咁大家我哋常見一個誤解咧，就係維修咧就唔代表係裝修嘅，即係樓下就覺得你要賠翻個裝修費俾我啊，裝得靚靚仔仔豪宅咁樣嚇。咁啊多數呢啲位啊嚇，咁可能樓下要10幾萬，咁樓上願意可能賠2、3萬咁樣。咁調解咧就可以有一個專業嘅調解員，佢幫你雙方咧認清事實嚇，以一個更加務實嘅方式咧去傾一傾呢一個其實聽落好似大家好有情緒化去解決嘅問題，其實唔係嘅，可以好理智咁樣咧，好客觀嘅分析。咁大家坐低咧，調氣順啲啊，和氣啲，咁可能就傾到一個結果出嚟㗎啦。咁我哋呢邊咧一幫咧係收到大會嘅呢邊嘅支持呢個個案轉介之後咧，我哋就會盡快啦嚇去揾一個調解員去幫雙方咧去調解嘅。咁呢一個情況下咧，其實一般嚟講啊，我哋同大會呢邊合作嘅案件入邊咧，一般嚟講1個星期之內可以安排到調解㗎啦嚇。同埋咧調解咧案件嘅成功率咧，而家係8到9成左右嘅嚇。只要約到咧都可以解決㗎啦嚇。只要個問題唔好太複雜。咁我哋嘅嗰個角色咧就係確保咧調解員咧都會係準時咧去到調解點咧，去為雙方咧係提供呢個免費嘅調解服務嘅。同埋調解咧都場地都好重要嘅，因為調解咧係講 confidential 嘅，係需要保密嘅。咁大會都好好啦，我哋喺登打士街係嘛，係啦，都有一個我哋一個調解點嘅。咁呢個調解點咧，其實我哋調解，尤其是啲左鄰右里要調解咧，最頭痛就係冇地方嘅，因為咧多數咧俾人漏水啊，或者係受害個方咧，佢話你過嚟我呢邊睇下啦，我呢度好慘㗎，我呢度成棟牆都冧咗啦咁樣。但係調解員咧一般都唔係好願意咧去其中一方屋企嘅，因為咧呢一個有啲即係冇一個中立性喺度啊嚇，同埋咧調解咧係需要咧調解員會同雙方咧單獨會面嘅。咁如果你去一個人屋企咧，好難我同一邊喺度傾一傾偈，疏導佢情緒嗰陣咧，我好難唔俾另外一邊聽到嘅嚇。咁呢一個其實令調解好難做嘅。咁我哋咧大會呢邊好好啦，佢其實已經係有一個場地喺度啦嚇，都開得好夜嘅，我知道，即係都過咗正常嘅6、7點收工時間嘅。只要係有案件咧，佢哋都會去接納嘅。咁其實有咁嘅情況下，我覺得做調解嘅一個條件咧係具備嘅，係好適合去做嘅。咁只要咧係成功係調解到咧調解員咧一般嚟講係會當場咧幫大家寫一份和解協議嘅。如果比較複雜啲，需要少時間，又或者可能好晏啦，咁佢咧就會可能第2日啦嚇，盡快咧就寫出嚟，咁安排雙方簽字嘅。咁呢一份和解協議咧寫完之後咧就有法律效力㗎啦。咁我哋之前有收過啲問題啦，咁佢哋就話咁佢都係寫封和解協議啫，都係張紙啫，有咩用啊咁樣呢一個咧專業嘅律師咧就會同你講咧，你本身拗嘅咧可能係拗緊到底係13萬嘅賠償額定係13萬嘅賠償額，但係如果你傾掂數啦，你變咗一張和解協議係具法律效力的話咧，咁佢如果唔認數咧，你只不過係追佢嗰張和解協議啫，追起上嚟咧係易好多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咧，如果追究法律責任咧，個難度咧係高好多嘅。如果你只不過係話呢個有個合約，佢違背合約，只要你個合約係冇花冇假咧，合乎程序咧法庭係會接納嘅，同埋你嗰個程序係易好多嘅。咁我講咁多都冇用啦，我哋咧睇電視咧，司長咧都經常咧去推調解嘅。咁呢度有條片咧，好短嘅啫，30秒嘅係林定國司長，律政司司長咧，佢喺 TVB 上面講嘅。咁我呢邊放一放我撳 Enter。唔該晒，唔該晒，係啊，點翻去？係，唔該晒。
我哋好快搞一搞個聲嘅問題啊，係咪呢度？大家聽唔到聲，我睇住字幕先啦，好嘛？唔該晒，唔該晒。咁啊，司長咧，即係可能有啲朋友都聽唔到啦嚇，因為聲比較細啲。咁啊，司長提到咧，其實咧，調解咧就唔單止係嗰啲商業上嘅糾紛嘅嚇，平時社區上面啊，佢講到漏水啦、噪音啦呢啲咧，其實更加需要調解嘅，因為咧，你為咗呢啲嘢咧去同人哋拗，或者係打官司啊，甚至我哋遇到啲個案咧，係因為有啲肢體碰撞啦嚇。都出動啲警察咁樣，咁其實係好費時失事，好嘥大家，即係大家明明都係好合理嘅，都係嗰啲左鄰右里嚇，為咗呢啲事咧搞到面咗咗咧，即係上埋好似某個節目啊 TVB 嗰啲嚇，咁啊更加係真係冇意思嘅嚇，所以係更加需要咧大家以一個務實嘅態度咧坐低去傾嘅。嗱，咁我哋需要點樣去得到大家嘅支持咧？大家有任何嘅呢啲左鄰右里嘅紛爭啦，或者其他係需要有個和事佬幫你解決嘅問題咧，大家係要去聯絡大會嘅大家咧有個好簡單嘅 form 俾大家填嘅，呢個 form 其實係冇得再簡單㗎啦，即係你起碼要知道對方個聯絡方式啦，或者係佢即係如果佢係你樓上漏水，咁你都要俾個地址我哋啊我哋嘗試去聯絡佢，問佢願唔願意做調解啦。咁如果促成唔到嘅，咁我哋可以試幾次嘅。我哋都嘗試都做埋調解員應該做嘅我哋嘗試說佢去做啦如果佢唔肯去做嘅，咁啱我提到啦，呢啲係冇辦法去做調解嘅。但係既然都係冇成本嘅，又唔係好浪費時間嘅，咁點解即係何樂而不為咧咁我哋呢度咧我都唔阻大會太多時間啦。我呢度咧有少少嘅個案分享嘅。咁兩個咧都係社區最常見嘅問題，就係漏水啦。咁我呢邊咧希望透過分享呢兩個嘅個案咧，俾大家大概感受一下調解可以做啲咩我都講啦其實呢兩個個案咧，佢哋打過嚟嗰陣咧，打俾我哋中心同我哋接觸嗰陣咧，佢哋個態度都係好差嘅都係粗口連篇嗰啲嚟嘅，即係一方俾人漏嗰個當然係好想調解啦，但係另外一方係打死都唔肯嘅
咁我哋就要我哋嘅團隊啦，我哋嘅支持我哋嘅嗰啲單位咧，係要去幫手咧去聯絡呢個樓上漏水嗰邊嘅。咁本身都唔係好願意嘅嚇，俾我哋說服下咁樣，咁佢都好啦，試下啦，橫掂都係1個鐘咁樣。咁最尾係成功嘅嚇，最尾佢哋都係寫咗啲感謝信俾我哋中心，我哋都分享下。咁當然啦嚇，啱啱提到調解係保密嘅，呢一啲咧都係得到當事人咧，佢哋都係同意咗咧，即係當然唔出名啦嘅情況下咧，去俾我哋做一個分享嘅。嗱，咁呢個係關於一個即係樓上裝修啦嚇，咁改咗啲管道，咁導致咗咧啲水咧就漏咗落去人哋下面嗰個睡房。咁其實都好慘㗎，啲相就唔放出嚟俾大家睇啦嚇。其實人哋係睡房咁人哋樓下都係裝修冇幾年嘅啫，咁搞到成個客廳、成個睡房都係水嚟嘅。咁即係裝修完之後搞到咁樣，大家都好心噏㗎嘛。咁所以咧，其中一方咧就佢係想去同人哋嘈，咁嘈到咧，因為帶埋阿爸咁即係年紀都唔細啦，咁脾氣又唔係咁好，咁爭啲同人哋喐手咁警察都有去參與嘅，即係搞到好嚴重嘅。咁我哋當時就心諗呢個會唔會比較難咧咁樣？咁成功咧，佢哋都係願意去調解嘅。咁你就揾咗一位咧好有經驗嘅一位調解員咧，佢係通過咩方式去處理呢個個案咧？佢都唔係直接同雙方坐低傾嘅，因為佢知道咧可能坐低咧都會打交嘅。咁所以咧佢係以都未開始見面咧，佢係分別咁樣打俾雙方嘅打俾樓下啦，打俾樓上啦，咁了解雙方到底拗緊啲乜嘢咁發覺咧，其實佢哋拗嘅咧嗰個樓上漏落去嗰個咧，佢又唔係真係衰到貼地嘅，佢都係願意咧，即係有少少歉意啦。佢話：我知嘅，不過佢獅子打開口啫嘛咁樣。咁樓下咧，佢嗰個就係啱啱我提到嗰個裝修維修唔代表裝修嘅呢個問題，佢有咁嘅誤解啦。咁調解員咧就用咗即係打電話同雙方用咗4個鐘嚇。咁當然咧，其中有一半嘅時間咧，一開始咧雙方都係好有情緒化嘅，都係講極都唔停嘅，都係對住調解員有拗，即係喺度嗌嚟嗌去咁樣。但係個情緒過咗之後咧，佢哋願意去即係更加理性咁樣分析自己嘅問題之後咧，最尾係唔需要坐低傾嘅。佢哋係坐低嗰一下咧，其實係為咗簽和解協議㗎啦，已經係佢哋係以現金咧去俾嗰個和解嗰個金額嘅。所以咧，即係大家都唔需要諗即係會唔會好麻煩咁樣。其實調解員咧，佢係願意咧係就翻你嘅時間咧，同我哋通電話嘅咁因為好多朋友啦，即係包括我在內，日頭要翻工噶嘛，我點得閒聽你2個鐘電話咧？咁所以調解員咧，我哋嗰啲義務嗰啲咧，調解員咧，佢哋都係願意就翻大家晚上啦、收工啦即係方便大家時間咧，再去同你哋溝通。咁嗰個案件咧係一晚就搞掂噶啦，第二日咧見面咧係簽完和解協議咧，現金交收，咁解決咗件事噶啦。咁呢個上面橙色嘅部分咧係真係其中一方係寫俾我哋一個感謝函啦，比較長啲嘅，但係我哋攞咗我哋覺得即係我哋都睇完都覺得好感動嘅一個部分攞出嚟分享嘅。咁第二個個案嘅分享咧，就係呢個已經係有小額錢債嘅官司係打緊㗎啦咁係告嘅金額咧都係大概係幾萬蚊咁樣啦咁咧滲漏方咧，因為咧講得直白少少啦，有時咧佢哋大家可能係覺得我都唔使理你嘅，咁直到咧係佢發覺你告我咯喎，咁樣佢擔心啦，佢怕啦，咁佢揾我哋咧就話其實我想調解嘅咁調解受影響嗰個俾人漏嗰個咧，佢本身告緊人嘅，咁佢話我去法院搞一輪我都唔想嘥我太多時間。同埋講真啦，即係我唔知佢當時點樣諗啦。你告人你都未必贏㗎因為你喺法庭上面都有舉證嘅責任㗎嘛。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下咧，佢最尾都係願意坐低傾嘅同埋咧佢呢個因為佢哋嘅作息嘅原因啦有一個返夜間啦，有一個平時係好忙咁樣嘅
咁我哋調解員咧都係係週末嘅時間咧，係去一個調解地點咧，係幫大家去做一個調解嘅。咁啊，佢哋傾完咗之後咧，都係好順利地咧解決咗滲水辦嘅一個投訴啦，解決咗嗰個小額錢債嘅官司啦，錢都俾咗嘅。咁我哋呢兩個個案分享咧，係希望俾大家感受一下，其實調解咧，雖然聽落好似只係揾個和事佬啦嚇，但其實個威力係好強大嘅嚇。佢哋可能解決咗一個本身要打幾年嘅官司嘅嚇，都可能係慳咗10幾萬嘅律師費嘅。咁所以咧，希望大家今日咧一陣間蔡議員蔡律師呢邊咧，佢都會有啲法律嘅分享嘅，我知道咁大家都可以踴躍咁樣發問啦，同埋都分享下大家遇到啲咩問題，睇下我哋會唔會幫到你哋咁我呢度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主要如果有案件嘅查詢咧，只要係油尖旺地區咧，咁都係揾翻大會嘅揾翻關愛基金嗰邊嘅。好，咁我呢邊咧就將時間咧交俾蔡議員、蔡律師。好，唔該晒蕭先生，係啦，咁咧睇睇時間咧，其實我哋今次咧呢個活動咧就要係去到9點鐘㗎，咁因為咧我哋當中咧有好多專業人士咧都要係攞個學分嘅，咁所以咧我頭先開始嘅時候咧當係7點鐘開始啦。咁就大概9點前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安排咧係成個嘅活動完結嘅嚇。咁咧我試係我哋係咪閂燈得唔得？唔該你。因為準備咗呢個文本咧，其實就相關嘅核心議題咧，我都講過幾次㗎啦。不過咧就每一次咧都喺唔同嘅地方。咁咧就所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係咪後邊比較難睇啲啊 ？OK， 哇，好醒目，因為你四眼嘅，我睇到啦。嗱，今日咧其實就係大家知道咧，我哋呢個活動咧就係講緊都係一個免費嘅調解服務。咁背後咧就係有一個法律諮詢嘅支援㗎。咁當然咧，即係我哋嗰個大老闆咧，其實就係油尖旺關愛發展基金。咁頭先咧莊哥咧，蕭生咧都講過啦。咁就關愛基金咧已經係俾咗錢咧。就係做呢個免費調解服務嘅，當然法律諮詢呢，即係我啦，我就冇收錢㗎，咁我呢度都係義務，所以呢，夾埋一齊呢，就係為大家服務呢一個調解服務呢，同埋一個法律諮詢嘅。咁當然如果大家有需要嘅時候呢，都係呢可以申請呢兩個服務係完全係免費嘅嚇。咁呢，我睇下喐唔喐到，係咪就咁撳啊？碌唔得喎，係。哦，咁呢個好，咁呢個咧冇咩嘅，即係因為咧就早2日咧就打風啊，咁所以咧因為我揾唔到我啲相啊，咁俾大家睇下，即係我自己嘅衰樣咧，就覺得打風嘅時候咧，8號風球變落咗3號波咧，就去到街上面咧就幫係地區咧清理啲垃圾同埋啲雜嘅樹木，即係雜草啊、樹木啊咁樣。咁其實我自己咧就做咗即係好多嘅地區嘅工作之餘咧，作為油尖旺議員咧20幾年啦嚇，即係第4屆。咁亦都係律師紀律審裁處嘅主席啦，社工註冊局聆訊委員會嘅主席啦，建築物上訴審裁處嘅主席啦，咁同埋一個咧就係投資相關就係嗰個行為審裁處失當行為審裁處嘅登記冊成員。咁喺度介紹翻我自己嘅啫嚇。咁咧就跟住落嚟咧，我就試一試啦。試一試咧，我撳唔撳到嗰個 mouse 嚇？咁咧就今日咧，其實咧我都知道咧，就大家咧都係出席嘅時候咧，有好多譬如係法團嘅代表啦，有係管理公司嘅代表啦，有大管理公司咧，亦都係有啲小型管理公司啦，可能係有啲係承辦商，可能係做清潔㗎啦，或者係有啲係做維修㗎啦嚇。咁亦都係即係有我見到咧，即係地區好多嘅街坊同埋法團嘅領導啦咁樣。咁其實咧，大家咧都手上面咧都有啲紙筆係嘛？有冇啲紙筆？或者你可以諗一諗咧，就係即係譬如今日咧，即係我哋呢個活動咧，其實都係希望大家有少少參與，唔使大家講嘢嘅。不過咧，就希望大家咧就主動啲去諗一諗咧，相關有啲咩嘅問題。第一咧就係咧，大家作為即係你而家即係譬如你係管理公司嘅代表，
或者你係法團嘅主席，或者係即係委員，你其實遇到喺法團嗰個管理上邊，你遇到啲咩問題？有冇問題啊？梗係大把問題啦，即係唔使講嗱，唔使嗌出嚟嘅，係啦，多謝你，真係好好，因為咧你嚟到呢度咧，一定咧係有啲問題你就想問我，或者係咧有啲問題咧，我哋呢個平台咧係可以幫到你手嘅。一就係可能收管理費慢咗喎，或者有啲單位咧收管理費咧收極都收唔到喎，又揾佢唔到喎，係嘛？咁有啲咧可能住戶咧覺得，喂，點解你管理費咁貴嘅？嗰個管理員夜晚黑明明瞓覺嘅喎，咁我唔想俾管理費啦，咁我收好多呢啲 case 㗎，係咪都有呢咁嘅個案啊？係嘛？或者有陣時候，喂，呢個管理公司咁樣嘅，叫極佢做好啲個管理服務都係唔得嘅，講極都係咁，咁啊變咗咧，即係好多呢咁嘅爭拗。我想大家諗一諗嗰個咧，大家遇到嗰個煩惱係乜嘢嘢？即係你遇到嗰樣嘢係啲咩嘢？你諗一個得啦，諗一個，諗咗未先？而家你諗一個出嚟就係放喺你個腦入邊，你可以將嘢寫低去。咁個問題二咧就係你想達到一個咩目的？即係嗱，你而家有一個咁嘅問題，你想點？譬如個管理公司嗰個阿哥哥成日夜晚黑咧就2點鐘唔見咗人嘅，去咗後邊瞓覺嘅。咁你個理想就係希望佢係點啊？即係成晚其實凍喺度啦，或者坐喺度，醒醒目目係嘛？就識得睇住嚇，有咩急事危險嘅時候咧，就即刻即係隨時可以揾到佢，就唔好成日咧都動咗牌出嚟咧，就話去廁所係嘛？咁呢個可能係理想啊！大家諗咗未啊？嗱，即係兩樣嘢，我想大家諗一諗。一就係個問題喺邊一度，個煩惱喺邊一度。第二咧就係你想點啊？即係究竟想達到啲咩嘢？諗咗未啊？可唔可以舉個例子啊？嗱，我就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只係俾一位朋友啫。我係中堅樓嘅主席，法團嘅主席。但係我哋有一個兩個戶，地下同埋樓上咧有幾年冇交管理，你點樣幫我追咧？嗱係啦，個問題咧就係冇交管理費啦，係咪？我都估到㗎。咁所以個理想咧就係希望佢交翻管理費，咁同埋要補翻喎，即係仲有行政費啊、利息啊，同埋即係構成好多即係大廈嘅不便啊咁樣啊。咁啊，所以就係咁樣。咁嗱，我就想問一問啦，有咩障礙啊？即係其實期間有咩障礙啊？揾佢唔到啊！哇！我冇同你夾過喎，真係真係揾佢唔到係咪啊？因為有幾戶添，頭先講過有幾戶揾佢唔到添，直情嚇。咁啊，可能係即係有啲大家利是可能過咗身啦，有啲可能係移咗民啦，有啲就即係索性就係翻大陸啦，係咪？即係有啲可能翻咗大陸，即係老人院啊，或者係即係喺大陸退休啊咁。咁嗱，你等一等先，我真係好多問題要問嘅。咁但係咧，因為咧都大家咧都一路去玩呢個參與呢個遊戲嘅時候咧，我希望咧即係大家都去諗一諗嗰個問題係咩嘢，同埋咧喺個過程入邊咧，我有一個問題，我有一個最後我希望達到個理想嘅境地，中間我嗰個障礙係啲咩嘢嚇？好，唔緊要啊！一陣間咧，我去到最後咧，我都請阿蕭生，如果得閒咧，即係可以留低咧，可以同大家係分享一下。即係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留低下，即係可以係做翻一個Q&A。咁啊，大概咧頭先大家諗個問題咧，都多數都係圍繞呢3個方面嘅。第一個維修費，嗱係嘛？即係頭先講管理費啦，收唔到管理費啦，錢嘅問題，賠償金嘅問題嚇，賠償金嘅有陣時咩賠償金咧？可能賠償譬如樓上滲水漏水咁啊，有啲即係呢啲關於賠償額個金額嗰個爭議。咁另外可能係啲人事嘅關係嘅問題啦，係嘛？即係譬如頭先講過管理公司嗰個哥哥成日都唔喺度嘅嚇，咁或者咧係有啲法團咧就新舊法團嗰個交替啊，係嘛？即係呢個又好常見嘅，即係新法團舊法團可能輸咗啦，咁點啊？啲嘢唔交出嚟啊！咁我哋呢個規矩係嘛？即係個個都岌頭啦。咁啊，如果你係做開法團嘅咧，咁你一定係好多呢個案咧，想同我哋分享㗎。而且咧入邊咧，其實好多嘢咧係唔需要走到去法院嗰度訴訟㗎，因為頭先好似阿蕭生所講咧，其實嗰個即係當中涉及嗰個時間啊、費用啊等等，一陣間再同大家講一講咧，詳細啲講咧就係好麻煩。所以點解咧，我哋呢個由專項關愛基金咧就提出咧，就大家可以做一社區調解。第三就係講緊嗰個規矩啦，係嘛？
幾時就要即係將個議程係即係通知係俾業戶去出席幾時咧就投票嘅時候咧係需要係點樣去計算嗰百分比，幾時要睇嗰個大廈公契入邊係要即係通過係幾多先至符合到344章嗰個嘅規定。咁當然啦，即係當然亦都係合約嘅關係啦，即係同管理公司、大廈法團同管理公司之間嘅關係咁同埋有時可能係業主同係租客之間個關係，咁都係一啲規矩喺邊度定落嚟咧？344章啦、大廈公契啦，同埋合約咁咧所以咧就喺呢度咧，頭先咧就同大家咧講過啦，咁就係而家係第幾多章啊？而家係1、2、3、4，第4章係啦。咁幾乎樣樣嘢咧都涉及咧錢、人同埋咧係規矩咁咧就對於呢一個嚟講咧，就希望大家咧都知道咧呢啲事咧，譬如係維修費啦、管理費啦、鄰里嘅關係啦，鄰里關係係人喎，係嘛？人喎，可能即係好似其實我隔離屋咧嗰個咧就污糟嘅，嗰對夫婦成日都有啲老鼠走過嚟嘅，就好乞人憎。咁我咧即係我都要揾佢傾下偈。咁即係呢啲你話係咪唔信任咧？實在真係唔信任。即係呢個即係講緊我自己分享嘅經驗。我隔離嗰個咧就早2日咧落雨嘅時候咧就滲，即係喺屋入邊咧就滲水嘅，因為個平台我哋都住平台，咁滲水滲到落去咧就浸咗部 lift。咁好彩咧就及時咧就閂咗部 lift。咁而家咧佢就唔認錯。咁當然呢個咧就係法團同佢之間嘅關係咧，咁我就唔喺法團入邊。咁所以呢個就係人嗰個質素嘅問題，即係我都要鬧佢個質素真係比較差。咁規矩講公用地方嘅使用啦，有啲係僭建啦，係嘛？即係幾時要拆咧？你大家都知道，即係唔係僭建啦？咁有時咧，即係有啲位置咧，可能我霸咗咧係有咩逆權侵佔嘅喎，係嘛？有冇聽過逆權侵佔啊？有嗬，係嘛？如果係逆權侵佔嗰個得益方咧申請人咧，咁呢個就好着數。呢啲難題咧，大家共通點咧都係咧，源於咧大家嗰個溝通上面咧係失效，溝通失效同埋嗰個信任，即係呢個一定係當中係涉及溝通失效同埋信任。即係當然可能人有人格嘅問題啦，有啲即係可能根本佢聽得唔清楚啊，或者係根本佢就係無賴啊，或者係即係文化水平有差異啊咁樣嚇。咁呢個一定係大家之間嗰個信任同埋溝通嘅問題。所以今日咧要講個主題嚟咯，我哋講調解係咪？調解係啲咩嚟咧？嗱，我睇睇時間先，啱嘅。首先咧就係咧，大家睇唔睇到啊？唔好意思，我盡量即係呢度嗰啲字睇唔睇到啊 ？OK， 而家睇唔到啦，係咪後邊太細呢啲字？咁我唯有講大聲啲啦，好嘛？嗱，幾樣嘢嘅，一陣間咧我哋咧就講大廈嘅紛爭咧。點解咁棘手？嗱，有兩個結局嘅，有兩個情況咧，就係可能係大家係透過訴訟去做一個對抗啦，睇唔睇到㗎？或者係透過調解去達至共贏呢個係兩個唔同嘅路徑嚟嘅大致上。咁但係咧當中咧亦都係有啲關係嘅，咁同大家應該係分享下。咁訴訟咧打官司，大家有冇遇過啊？有冇告過人啊？有冇人爭你錢啊？有冇啊？係啦，唔想講係咪？人哋爭你錢或者你爭人錢，係啦。咁點解咧？呢個訴訟呢條路咧充滿陷阱同埋漫漫長路兩樣嘢，一係充滿陷阱，第二係漫漫長路。第四就係調解，點解係可以提供到咧俾我哋一個另類嘅方案咁而家講咧，我哋有一啲。一路落去咧，我哋嗰啲展示咧就會俾到大家睇到呢啲嘅模擬嘅情景咧，其實係好明顯咧，係話到俾大家聽咧，係喺呢啲嘅個案入邊咧，嗰個調解係運用調解咧，係比起咧係透過法律嘅訴訟咧係會好好多。好在邊度咧？一陣間去講講。咁跟住咧，我就請大家咧，即係急不及待咧，就係分享下各人嘅故事咯，好嘛？即係如果大家係有啲故事係想咧同大家分享，喂，究竟我而家或者我大廈，或者係即係我對於我大廈嘅法團嘅管理，我有咩不滿嘅，或者管理公司嘅質素有咩問題，咁應該係點樣解決，或者係個解決過程入邊呢，有乜嘢嘢呢？我哋而家透過呢個嘅調解計劃，我哋可以而家點樣幫你？即係呢個我哋呢個今日咧呢個講座呢，唔係講完呢，大家攞到學分
或者係咧即係夜晚冇事做咧就出嚟就唞下涼咁啊算翻屋企。即係我希望咧係俾到大家呢一啲嘅信息咧。你而家有嘅問題，我而家就我哋同事，而家我哋成班同事關愛基金嘅同事咧喺晒度㗎啦。咁我哋都有區議員啊等等，咁咧可以即刻咧就同你咧係做翻嗰個申請。咁申請嘅時候咧好簡單，你係邊一個？件事係咩嘢？對方係邊一個？對方嘅電話你要問一問佢。嗱，如果攞咗佢嘅電話咧，我都要佢同意嘅喎。可能如果佢我哋同事幫手，如果係區議員咧，可以幫手咧打電話俾對方，究竟肯唔肯做調解嚇？調解咧一定要對方同意先得。如果佢唔同意咧，咁我哋都呢個咧要勸佢啦。咁呢個咧就係，所以咧呢個我睇下而家第幾個？第5個。咁所以今晚咧我哋呢個解難之旅咧會咁樣嘅。咁啊頭先講咗咧講個成個嘅程序啦。好啦喎，咁我哋落嚟啦。又冇反應啦。得啦，係咪呢個？係好啦，咁啊第6啦，呢個係咩嚟咧？嗱，即係先係講嗰調解。其實我不嬲咧，即係由我第一次講呢個題目開始咧，我都想揾一揾咧，即係究竟中華文化入邊咧，對於調解呢樣嘢咧係有啲咩嘅認識？咁咧，讓大家咧即係從嗰個背景去睇翻個歷史。咁啊，當然第一樣嘢，大家諗一諗啊，中國人我哋成日講咩？以和咩？以和為貴啊，係嘛？嗱咁啊，所以我就上網睇下咩和咧？咩叫和咧？咁大家睇唔睇到啊？呢度夫和實生物，同則不計。睇唔睇到啊？唔使背啊，唔緊要啊。夫和實生物，同則不計。呢個咧就係個和嗰個出處，即係以和為貴。邊度嚟嘅咧？呢個就係2000幾年前咧史書史官，對唔住，係咪叫史官啊？史伯就對鄭恆公咧説嘅一番話，即係呢句説話就咁樣講啦。咁當然睇完就唔知佢講咩啦嚇。咁就所以我就查下字典啦。呢個意思咧，即係話咧和咧就係好似咧煲湯咁樣，咁啊就用不同嘅材料啦，鹽啊、煲雞湯啊、藥材啊等埋一齊。咁啊做到兜湯咧就係好好飲，咁呢個就和，即係你其實好多嘢放埋一齊咧，就未必一定啱喎。即係譬如好似一個交響樂團咁樣，有小提琴啦嚇，咁啊有吹㗎啦，有拉㗎啦，咁有彈㗎啦，有打鼓㗎啦咁樣。咁大家咧就按住個拍子咧，就其實係呢個就係和啊。咁同嘅意思咧就係各自各咧都有自己嘅吵鬧，你又唔需要理對方嘅。咁所以咧。同就好似咧一杯水入邊，咪一個杯入邊咧，就你將水同埋油咧去溝，嘗試去溝埋。咁但係佢都會分翻開嘅。咁呢個就同，即係同咧就夾硬將佢等埋一齊，就唔理嗰個效果㗎啦，嗰個結果。但係咧和咧就係即係大家咧夾埋一齊呢件事係會好咗嘅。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頭先講嘅，係和咧就係尊重嗰個差異，同埋創造嗰個價值。所以水入邊就係。加埋頭先講個鹽啊、雞啊、藥材等等咧，成為一個湯。而同咧就係則不計嘅，計就係繼續嗰個意思。即係你淨係同咧，就不可持續咁嘅意思。不同就不可持續。咁咧強行咧分開對錯，將即係我贏你輸咧，呢個咧就唔係一個我哋個和嗰個方案嚟嘅。尊重唔同嘅利益，引導咧大家共同創造呢一個全新雙贏嘅解決方案咧，呢個就係和。咁所以咧就以和為貴咧，就大概咧就係咁嘅意思啊。當然大家如果讀過中華文化咧，你可以教翻我嚇，因為我就呢方面就真係唔係好識。好啦，咁呢度係講緊咩嘢咧？呢度邊度嚟㗎？呢度睇下先，俾大家估下先，估中都有獎嘅，估中。呢度係楓橋鎮。楓橋鎮嗰個楓橋中心係咪叫楓橋中心？楓橋中心呢個位，咁啊大家見到啦，有冇見到我啊？揾唔到，因為太遠啦。呢個呢個，咁啊後邊我哋有李家軒議員啦，鍾澤輝議員啦，而家鍾澤輝議員咧，鍾澤輝嗰頁唔係，因為我呢一隊咧就係另外一隊嚟嘅。咁啊頭先係楊志希議員啦。
咁啊，今日嚟嘅就係仲有劉柏奇議員啦，係啦，咁啊幾位議員都有嚟到嚇。咁啊，另外就係呢一隊咧，就我哋地區民政專員余建強啦，咁我哋麥局長啦，咁樣嚇。咁啊唔同時間去嘅，雖然咧個地點都喺嗰度。咁咧呢個咧喺嗰個環境係發生咩事？我哋去到咧學習咩嘢咧？呢個咧就係講緊封橋經驗。封橋嘅地方嚟啊，反即係唔係封咗條橋啊？即係封橋嘅地方嚟封橋。咁佢有口號嘅，小事就不出村，即係當嗰個村咧。呢個叫鎮，大事不出鎮，矛盾咧就不上交。咁咧呢個蔡少峰就係我嚟㗎。咁咧咁啱咧，我又抄咗呢句：小事不出村，大事不出鎮，矛盾不上交。所以我咧啲普通話我都識少少嘅，我都聽到。呢個講緊咩咧？就係話咧，配合到咧就係透過咧呢個和嘅精神啊，即係就係體現到國家個現代方針新時代嘅封橋經驗。就係從呢個封橋經驗咧，當時咧就係好多事發生，好多打鬥啦，好多打劫啦，咁啊亦都即係好多麻煩事。咁啊就當時嘅鎮領導咧就係提出咧就話咧呢啲事咧應該喺地區度解決，唔需要咧係上交，唔需要將佢小事化大嘅咧，就係大家點樣處理咧，就喺嗰度大家傾掂去。有兩個大原則，一咧就係小事化無，大事化小。第二咧就係咧，我哋要預見件事嘅時候咧，將會發生嘅時候咧，我哋要準備好。即係譬如好似咧早幾日打風之前咧，我哋都會將嗰啲譬如窗門啊咁樣，我哋即係打個交叉，即係連嗰啲膠紙上去，咁咪冇事咯，係嘛？即係我哋要識得去早啲去預見嗰件事嘅發生。咁同埋咧就係即係無需要下下上交去上級嘅。即係如果你大家可以傾得和咧，就等於我哋今天如果我哋係透過調解去做一件事咧，就唔需要交去法院嘅，你又唔需要揾律師嘅，係嘛？你搞呢啲行呢啲嘅步驟嘅時候咧，其實咧就一陣間會講到咧，就又長啦時間，咁啊費用咧亦都係多啦咁樣嚇。咁咧就咁，所以咧呢個封橋鎮咧，咦我又撳唔到喎，睇下先啊。咁咧封橋鎮呢個封橋中心咧就係講緊呢個嘅係 OK 即係經驗嘅分享啦嚇。咁大家見到咧，即係其實佢嗰度位置咧有一啲嘅網路咧，係即時可以提供到法律資訊啦。第二咧就係佢其實網路咧係可以有啲咩醫保啊咁樣。佢有一部機咧就係咧，你可以喺部機嗰度咧即刻係同佢咧係對話咧，就係提供到一啲法律資訊，同埋咧就係咧佢可以係安排到咧係。有個調解主持人啊，呢度嘅有調解主持人，咁咧就係去即係雙方有啲嘅爭議嘅時候咧，你先嚟呢個調解中心嗰度。咁啊呢個咧就係嗰個封橋鎮入邊呢個封橋中心咧，即係一個展示，就話俾即係我哋參與者聽咧，其實呢一個咧口號咧係點樣實踐，即係亦都係咧人哋話呢個係矛盾糾紛解決嘅超級市場，有線上嘅調解服務有線上調解服務。嗰日我可能行得快啲啊，我走入去睇嗰部機咧，佢係可以即刻揾到個人咧就對答嘅，即刻咧你哋雙方喺個熒幕嘅面前咧就可以就住你哋嘅爭議咧就可以去初步咧係做一個即係梳理。咁然後即當然可以安排翻喺去嗰個調解室嗰度咧就係做嗰個調解嘅服務。咁呢個都係一個封橋經驗一個即係做得係非常好嘅例子啦。個核心精神咧就係將個矛盾咧，如果喺大廈嗰度咧，就將個矛盾咧就係喺樓宇入邊咧就去解決。譬如咧即係上下層嘅，咁啊大家就去上下層就係嗰兩層去解決啦。如果係個大廈嘅大廈嗰度解決啦，咁樣唔需要咧就走到去周圍咧就係周圍焫着火頭，咁啊盡量咧將嗰件事咧就係。好似我哋即係優秀嘅中華文化，同埋我哋而家習主席所係提倡嘅新時代封橋經驗、封橋嘅精神咧，係去處理一啲地區嗰個糾紛。咁啊，所以呢度咧講出咗咧，我哋都係做嘢咧都有個原因嘅嚇。好啦，咦，仲有呢個咧就係當我哋去完封橋經驗之後咧，考察完翻嚟咧，咁我哋
團隊幾位區議員咧，就包括楊子希議員啦、我啦嚇，咁啊葉傲東啊、鐘國武啊、李家軒啊、劉柏祺啊，咁啊幾位都係我哋民建聯議員咧，就提請咗一份區議會嘅文件咧，就係去討論咧，即係社區調解即係先導計劃，就係其實講緊咧就係呢個係2024年嘅施政報告提出嘅嚇。咁啊當然啦，即係後來嘅落實咧，我哋咧就叫做地區有一個先導嘅計劃咧，就係我哋呢個計劃，而家18區咧就由民間團體咧先係開展咧，就係做一個地區嘅調解工作，亦都係免費關愛基金。即係當然咧，18區嘅民政處都有㗎呢個即係大廈嘅調解服務嚇。咁但係我聽佢哋講咧，好似都就唔係咁多人係有呢個需求。咁所以咧，我哋都係去提出呢個調解文化，同埋即係點樣去做，究竟係啲咩嘢，即係讓大家知道有呢個服務嘅時候咧，適當嘅案件咧就可以揾我哋嚇。咁呢個又係我嚟嘅嚇。咁啊，呢個係我嚟嘅，呢個最近影嘅添。好啦，咁就第10章啦，冇錯啦。咁楓橋經驗咧就係和嘅精神啊。咁就呢個講咗啦，係啦，1、2、3、4、5、7、8、9、10。好啦，我哋去11。好，咁呢個咧好清楚咯。兩種心態，大家咧即係頭先咧一開始嘅時候咧，我請大家咧寫低究竟你而家遇到嘅係咩問題。我哋有成個鐘嘅一陣間，大家都走唔到嘅，因為我哋要攞分咧，一定要坐到9點鐘。咁咧就兩種心態，一咧就紅色就睇咗兩隻公雞咧喺度相鬥，呢個咧就係訴訟嗰個對抗思維啊！即係打官司，我要打贏你，我要報仇，我要攞翻公道，咁咧所以我去告你，你輸梗啦，咁我贏你，我要你賠償，仲要啲咩嘢啊？即係我想要啲咩嘢㗎？如果我透過法院，我揾律師去告嘅時候，我要達到啲咩目的啊？大家提出一下。我想點先錯遊戲梗係要報仇啦，係嘛？要有佢樓上嗰度漏水落嚟嘅，我梗係要賠償啦，仲要賠靚啲添。我哋成個裝修都計埋落去，我啲電腦啊，我啲家私啊，全部都計晒落去，成條數。等你講極你都唔做啦，嗰個樓上漏水。我係有一種咧，就係將對方咧係視為敵人嗰個心態。咁而咧。調解咧就好似咧隔離呢一幅啦，雙方咧其實咧就係揾出究竟呢件事咧係可以點樣去處理，而係大家咧都係協力咧，每人咧你睇砌嗰啲積木咧，嗱呢嚿我砌嘅，呢兩嚿你砌嘅，大家咧砌埋咧可能咧就成件事就砌到出嚟。其實咧就係唔係一個對壘嘅，呢個咧就係大家一齊去解決個問題咧，而大家咧係喺嗰度咧尋求一個共贏。呢個係嗰個精神嗰呢個方針。咁個敵人係邊個呢？其實個問題呢先至係個敵人，係兩方面咧一齊去解決個問題。咁而呢個呢訴訟嘅時候呢，就將個問題呢攞嚟做武器，就攞嚟呢係對付對方。對方去答辯嘅時候呢，一樣係咁樣嘅，揾其他嘢去反申索、反告你嘅啫，係嘛？咁啊大家有冇參與過訴訟啊？頭先好似問過啦，有冇參與過訴訟啊？冇理由冇㗎噃，係嘛？咁啊，我要贏，你又要輸，咁啊雙方咧最後咧就兩敗俱傷。你贏咗都輸㗎，應該話你聽點解你贏咗都輸？咩話？好啦，咁我哋咧就係講到咧調解員嗰個角色。嗱，第一樣嘢咧就係調解員咧，好似阿蕭生頭先所講咧。佢唔係判案嘅，即係佢冇一個判案嘅角色㗎。佢係一個橋梁咧，就係希望咧，就係雙方、三方幾多方都得㗎。即係如果你係委員之間嘅，可能委員會有幾個人都係有爭議嘅，或者係委員會針對即係法團咧，針對管理公司咧又針對某啲住戶啊，咁有啲爭議咧，三方一齊咧都可以做到調解嘅，唔一定係兩方，係三方都得㗎嘛。張講啊，係。咁所以咧就呢個咧就。調解員咧唔係去做判斷嗰個對錯嘅，佢個目的咧，佢唔係去。第二咧就係佢唔會偏袒任何一方嘅，即係你雙方都有理據，當中有啲係較優勝、較實在嘅理據，有啲咧就係比較弱嘅。喺法庭上面咧未必咧係能夠成立。不過佢都唔係法官，佢都唔係
去做一個審判，而係咧佢係一個目的咧就係希望促進嗰個溝通。第一步就係咧，大家要將佢拉埋，睇下有冇機會咧可以最好坐低傾啦。如果唔係就頭先講個網上面傾啦，透過電話傾啦，係嘛？就各自各傾啦，係嘛？又可以一齊傾啦。咁啊一齊傾嘅時候咧，咁啊調解員咧就去即係大家調和一下。首先第一樣嘢就梗係即係希望各方咧就個情緒上面咧就唔好咁激動，管理情緒啊。咁啊跟住係點樣啊？仲有咩做啊？調解員管理完情緒啊，大家好冷靜啦，兩方面即係坐咗喺度啦，跟住點啊？咁啊揾出究竟嗰個紛爭喺邊一度，嗰件事係啲咩嘢，嗰啲精髓喺邊一度嚇？咁呢個咧就係究竟你想點啊？即係好似我第一張展示片嗰時候咧，究竟係你想點？你想對方點嗱？可能咧好簡單嘅啫，你就係要對方講聲道歉就得咯喎，乜嘢都唔使啊，我淨係要對方道歉啫，佢認錯啫咁，係嘛？可能係咁嘅喎，係嘛？即係究竟係點？你攞嘅你要求嘅嘢咧，法院可能俾你唔到㗎。好多時候咧，一啲爭議咧，可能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咧，法院係解決唔到，因為法院咧佢可以能夠做到嘅嘢咧，佢根據個司法管轄權咧，佢只可以判到賠償。咁有陣時候你計算唔到賠償咧，佢就幫你唔到㗎啦。法院即係當然佢唔會幫你啦，即係法律係幫你唔到嘅。咁同埋咧係引導咧雙方嗰個思考。喂，你諗一諗，你一路告落去會點樣啊？你究竟係有啲咩嘅勝算啊？或者係你呢件事其實你自己會唔會有唔妥嘅地方咧？有冇自己有啲責任咧？我舉個例嘅，樓上漏水落嚟，咁你由佢一路漏一路滲，你唔去截水，你唔去將嗰啲電腦啊、琴啊、咩貴重物品搬開嘅時候，你話啱啦，樓上漏水咁啲嘢爛晒，到時咪告佢啦咁。咁呢個係唔得㗎，即係可能咧有啲人咧就有誤會啊，樓上漏水，總之佢就所有對於我咧室內嘅所有損失，佢都要負責，所有裝修都要。咁其實係唔得㗎嚇，我係有一個責任咧，我要將嗰啲嘢搬開嚇，令到咧我嘅損失係盡量減少。如果我冇做到咧，咁就係我嘅錯誤啦。咁呢個當然係法律嘅問題啦。咁但係咧呢個原則咧，即係喺嗰個引導嘅時候咧，你可以諗一諗喎，即係會唔會你都有錯咧？有啲嘢其實你未必係啱得晒嚇。解決問題嘅權力嗱，呢個好緊要啦。法官就係咧審完咧就啱嘅啦，嗰件事就審咗之後你要跟佢點做。如果係透過調解咧，雙方三方嚟到係做完調解之後咧，做緊調解嘅時候咧，其實咧係當事人去做決定㗎。當事人去做決定嘅，即係究竟係當事人係諗住有啲咩嘅方案係可以大家係最終去解決呢件事嘅時候咧，當事人去簽個名落去個調解同意書個協議嗰度，就係當事人去決定，唔係調解員去決定。調解員就幫你去做嗰個聯繫，同你做個梳理同你去做個誘導，同埋佢幫你做個溝通，係一個橋梁。但係佢唔係判案嗰個，冇判案㗎，佢最多見證嘅啫，最多喺份合約上面咧就係做翻個見證。咁呢個咧，將解決問題嗰個權力咧，等翻喺自己個手嗰度嚇。咁呢個咧就係個調解，係啦，冇錯啦，講得非常之好啊。咁咧就係促進溝通、管理情緒，頭先講過啦，冇錯啦。同埋咧找出咧係爭議背後個真正嘅需求啊，係啦。咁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睇一睇頭先講過兩條路啊嘛，一個訴訟，一個調解。咁啊〜頭先蕭生咧都講咗調解好多嘅信息，咁我又講一下訴訟，即係比較一下訴訟啦，有啲咩問題，有啲咩嘅唔好處。咁啊好多時候大家可能大廈都會係透過小額錢債審裁處，譬如去追管理費啦，係嘛？咁啊有陣時追管理費一段時間之後，可能係要入稟去申請將嗰個相關嘅單位拍賣啦，係嘛？拍賣。咁啊，之後就將嗰個賣出嘅錢咧，就係抵消咗管理費啦，或者係維修費啦嚇。咁有啲係欠維修費嘅一樣係可以咁樣追啊。咁啊呢個官司咧，呢個情況咧，即係好多時候咧，都大家咧都可能咧係會遇過。咁但係咧，一就係第一樣嘢啦，入稟。嗱，而家講嘅正常程序咧，小額錢債審裁處係簡單啲嘅，即係而家都係7萬5千蚊以下咧，小額錢債審裁處。但係咧，
即係同大家講咧，技術上咧，其實小額錢債應該係淨係審錢債啫。即係如果嗰樣嘢係譬如係針對樓上漏水咁嗰個唔係錢債嚟，咁人哋冇爭你錢係嘛？即係你要計算到究竟係導致到你承受嘅損失係幾多？咁小額錢債審裁處係冇辦法咧，根據佢嘅司法管轄權咧係冇辦法咧，唔應該有辦法咧係去評估到你嘅損失嘅。咁但係咧，如果大家有做過咧，你會發覺小額錢債審裁處咧其實係好多時候個調解嗰個主任好多時候一個調解員咁嘅角色，就勸大家咧就去和解咗某一個方案咧，然後咧法官咧就去簽署咧一個命令，嗰個命令咧唔係審判嚟嘅，而係一個和解命令，即係話咧佢都冇審你，不過你哋自己和解啫，和解咗咁啊咁啦，咁所以咧佢有少嘢做啲，咁啊而且咧亦都可以上訴唔到嘅，即係同意嘅命令係冇得上訴。咁做咗正審咧，就因為入稟啦，地區法院啦，而家叫區域法院啦，咁高等法院啦，咁跟住狀書來往咧，有答辯書啦，係咪有回覆書啦？咁如果係大家都係做開呢一行嘅咧，可能都知道，可能都遇過好多呢啲文件。咁跟住咧有文件披露咯喎，睇唔睇到係啲咩？跟住嗰個係咩嘢？最後嗰個證人陳述書啦，係咪？有邊啲人係要做證啦？有邊啲人明明佢關佢事嘅，但係我哋建議佢唔好做證啦。咁仲有證據陳述書之間，你唔好有矛盾喎，唔好有啲多有啲少喎。跟住咧呢個麻煩一間咧，再同大家講咧專家報告啦，就係如果係譬如就係滲漏水咧，就最多嘅情況咧都要揾專家去做個專家報告。跟住排期聆訊正式審訊，由你入稟咧去到，因為你排期之前啲嘢要齊晒咧，咁呢度你起碼你如果即係你做得好快都9個月㗎啦。其實你即係因為即係你陳述書跟住即係仲有好多嘢啊嘛，譬如你講話我9月2號咧就行過見到嗰度咧就係黑晒黑掹掹啦，咁就寫咗陳述書，跟住對方問你有幾大啊？嗰度黑掹掹嗰啲黑掹掹係咪油啊？抑或係啲水漬啊？咁你有冇摸過啊？有冇咩？即係佢會問你，跟住你又要有補充陳述書。所以呢度嘅期間咧一路咧就去到即係起碼都9個月。咁仲有專家報告啦。告人嗰個啦，被告嗰個啦，咁你可能告人嗰個入唔到人哋嗰個地方嘅，咁你呢個專家報告咧，可能係人哋會質疑你咯喎，係嘛？咁跟住咧，我哋先至去到正審，咁講真，你而家排期嘅正審咧，即係有排等，你淨係等個正審，你等咗9個月，啲嘢齊晒嘅，你淨係等佢排一個法官俾你嘅啫，咁你就再等咗9個月，跟住就審啦，審唔知幾耐，可能2日3日啦，咁跟住審完之後咧，話時話審完之後咧，個法官都唔係即刻判令啊，因為佢都仲要放假，有其他嘢做啊咁樣嚇。放完假之後翻嚟咧，唔記得晒啲嘢，跟住咧就擇日宣判啊嘛，有冇聽過？擇日宣判咁可能有2個月之後啦，咁要複雜嗰啲，咁跟住咧宣判咗之後咧，就有可能會上訴啦咁樣。呢個講緊咩啊？如果訴訟嘅時候會點啊？有排搞係咪？係咪講緊有排搞啊？呢度嘅意思咧就話咧，呢個係一個漫長無措咧，同埋被困住嘅感覺，同埋咧，當你一開始咗個訴訟咧，你係停唔到嘅。你試下停啊！如果你入稟咗之後，你試下停我唔想告啊，有咩後果啊？你輸晒咯，由頭至尾，你輸你自己律師費同埋輸埋對方律師費咯，因為對方律師因為你停咗，你停咗即係認錯㗎啦，所以你冇得停啊！你要打到最尾嘅。所以你敢唔敢打？律師要多謝你律師會多謝你。但係咧，即係在你嘅立場嚟講咧，我覺得咧就仲有一個方案咧，就係做個調解。咁咧呢個就係一個程序上面要等啦。入稟狀書來往披露3年就真係差唔多啦。3年真係差唔多啦，好似頭先蕭生所講嚇。咁睇下嗰度有幾複雜。咁小額錢債審裁處咧，可能真係簡單啲嘅嚇。咁但係即係。個原則都係咁樣嘅，咁不過有啲彈性啦，即係有時過咗期啊，或者有啲嘢唔齊啊，咁有後補啊咁同埋嗰個判決頭先講過啦，即係都係有多少咧就勸你大家咧係和解咗之後咧就做一個判定，咁一樣咧都係花長嘅時間，即係如果你大宗嘅案件係花長嘅時間啦嚇，咁同埋咧大家留意咧就係呢個我講多句就係你攞咗判決之後咧，你仲要執行㗎。香港要執行嘅判決咧，冇人幫你嘅，你自己要執行嘅。
即係譬如我爭你錢，爭你2萬蚊嘅，你要追我㗎，你要諗辦法追我。係啊，判咗我輸啊，我2萬蚊輸啊，但我係唔俾啊。咁你話喂，你係咪藐視法庭啊？咁啊冇呢條嘅啊，冇呢條嘅，即係唔係咁樣去解決嘅件事啊。好啦，咁我講講咧第二個問題喎。頭先講嘅一樣嘢就係呢個無底深潭啊。第二個問題係咩啊？第二個問題，證據的高不可攀，見唔見到啊？係咪後邊嗰度睇 ？OK 係嘛？證據咩高不可攀啊？嗱，如果你頭先講滲水漏水，我舉個例啦。如果噪音滋擾咧，譬如係樓上有時我都收到啲個案咧。樓上嗰個人夜晚黑喺度嘈啊，即係拉凳啊，有冇啊？有啊，係點解成日都咁嘅？即係咪翻 shift 咧？佢即係拉凳嘅喎。咁你走去嘈，你走去敲門咧，佢仲拉得嘈啲俾你添嘛？即係你試下嘈佢，你同佢傾咧，佢又仲玩嘢添，仲拉得嘈。咁好啦，如果你要告佢嘅時候咧，個問題咧就係咧，你要記錄嗰個分貝喎，你要記錄個分貝。咁啊分貝，如果你揾食環署嚟量度咧，基本上佢量唔到啲咩嘢嘅，實話冇嘢嘅，唔係食環署啊，環保署。咁所以你要自己度。咁你自己度咧，法官又話：喂，你自己度啫嘛，大佬點知你真定假啫？你唔係專家嚟噶嘛？你嗰個機器專唔專業啊？咁所以可能咧，你最後咧要揾啲專家咧，就要揾啲環保嘅專家嚟度。咁啊，請問你願意俾幾多錢嗰位環保嘅專家同你度咧？度咗出嚟咧？好啦，咁你有一個初步有一個證據咧，呢個譬如我當法院可以接受啦。跟住你仲要睇下喎，大廈公契入邊，即係如果樓上嘈住你瞓覺，呢個係乜嘢違反咗乜嘢啊？噪音係啦，唔係好嘈啫，夜晚嚟嘅其實，不過拉凳你瞓得唔好啫嘛。好多時候咧醒咗就瞓唔翻，其實好慘啊！第二日咧就冇精神係嘛？呢個咧就係通常嚟講咧，大廈公契入邊咧都有講咧，就係嗰個騷擾即係你個單位入邊你唔可以做非法嘢啦，係嘛？你唔可以喺度即係譬如做一啲不道德嘅事啦咁啊亦都唔可以咧騷擾到其他鄰居你使用嘅時候唔好騷擾到其他鄰居。咁如果你使用嘅時候咧，即係拉凳，譬如嘈到樓下，即係合理嘅情況，哇3更半夜即係喺度拉凳，唔知佢做咩。有啲人我知道我有一次接咗個案咧，原來佢樓上喺度做體操。因為佢真係冇時間做體操，翻到屋企做體操，咁啊攞張凳喺度做，咁啊即係做體操好嘅，好鼓勵嘅，不過真係嘈到人。咁所以咧，你發覺咧，你要做嗰個記錄咧，即係頭先都講過啦，你為咗嗰啲噪音咧，可能你要花，即係你個專家報告咧都要花幾萬蚊嘅專家報告係啦。咁我哋呢啲嘅困擾咧，其實咧個問題就係，因為法律嘅要求咧都有一個水平啊。咁即係譬如頭先我講過咧，你自己錄音係唔得嘅。即係譬如我哋話漏水、滲水漏水，我哋見到喂明明上邊係廁所，我呢度係廁所，咁上邊呢度漏水，咁我攞攝影機影低佢話上邊啲水滴緊落嚟喎，咁接唔接受啊？法院接唔接受啊？唔接受係啦，因為你冇個專業啊嘛，你唔係一個專業啊嘛，人哋仲可以挑戰你喎，你係咪攞啲水發上去㗎？係嘛？即係你仲會事實上可以挑戰你。第二就係專業上面你冇嗰個專業嘅技能，即係你如果要做好嘅滲水漏水，你應該喺上邊嗰度做，譬如做蓄水測試，咁啊睇到哇喺嗰度嗰啲，譬如我上邊蓄水係染咗紅色嘅，咁啊真係過幾日之後咧，下邊咧睇到係個天花板紅色啦咁樣。咁呢個咧又係要使錢喎，係嘛？呢度咪講緊錢啊！其實呢座山嚟㗎，呢個就係我哋啦，呢座山。高不可攀，我淨係隨便講兩個比較普遍嘅，即係噪音滋擾同埋嗰個漏水嘅糾紛咧。呢個咧都係幾萬蚊咧。大家而家攞嗰啲滲水漏水報告私人嗰啲幾多錢啊？喺啲公證行，公證行而家幾多錢啊？3萬幾、2萬幾嗬？單位大細係啦嚇。咁啊當然有啲都5萬蚊，有啲咧就去到萬幾蚊都有。不過我睇過咧就即係寫得麻麻地咁即係當然要即係視乎你嗰件事係咩咧？如果係即係樓上如果你停咗水嘅，我諗好多時候咧你都唔會真係告埋佢，因為你自己即係執一執收咗幾千蚊啫嘛。你要告對方，你要告對方咧，
頭先講過我都未講律師費啊。你嗰啲專家報告已經係使幾萬蚊，之後咧，你贏咗之後，你係咪可以攞翻個專家報告費啊？係咪可以啊？係咪可以啊？原則上都可以嘅，但係問題就係你使嗰個專家報告嘅費用有多少啦？究竟市場上邊個專家報告嘅費用咧係咪適當？你譬如專家報告10萬蚊嘅，市場上邊咧法官覺得喂呢份嘢3萬蚊得啦，嗰幾頁紙咁輕係嘛？咁同埋咧要計落我哋成個嗰個消費嗰度咧，你有陣時有啲使費咧係抵消唔到嘅。呢個即係當然咧，堂費、律師費同埋咧所有係你經過要使個嗰個消費咧，即係嗰個消耗咧，都係你能唔能夠咧係從對方去攞得翻去追討得到咧？呢個全部係法官嘅心意嚟嘅。咁所以入邊咧其實咧係有一個不可預見嗰個情況，不可預見嗰個情況。咁呢個咧講緊個訴訟咧，我頭先講過兩樣嘢啦。一咧就係嗰個頭先講過就係沒完沒了啦。第二咧就係證據方面咧，本身亦都好貴，都未講律師費啦。而家先講律師費。而家講律師費啦喎，有冇請過律師啊？大家有冇請過？揾過義務律師啊有嗬啊，揾過義務律師啊有。咁啊好彩啦！如果你冇揾過律師，即係當然啦。如果你買個樓，你梗係揾個律師啦。你租個地方，梗係揾個律師啦，係嘛啊？咁啊，律師費入邊有邊幾項啊？想問下，律師費包括邊幾項啊？你請個律師，律師又有啦。咁啊，律師入邊，律師行入邊有文員啦，文員嘅使費又要啦，係嘛？咁啊，交通費啦，郵寄費啦，咁啊，仲有係影印費啦。大家有冇聽過影印費一張紙100蚊咧？啊，有冇聽過啊？啊，幾張紙可能收嚟500蚊㗎。啊，呢個係行頭係咁樣啊，好奇怪。咁啊，仲有咩嘢？仲有一大橛咧，有一種律師咧叫大律師啊嘛。有冇聽過？大律師又唔係佢個腳板大啲定咩嘢？唔係咁嘅意思。大律師啊，即係佢嗰行咧，就係做訴訟嘅，啊，就係專門做訴訟啊咁嘅意思。咁啊，唔知點解大同細喎，我都唔知，因為英文冇嘅，就唔知點解咧嚟到香港嘅時候咧就變咗大同埋細。咁啊，英國都冇咁樣嘅寫法，咁啊好得意。咁就專家報告啦，咁啊法庭嘅雜費啦，嗱最多係呢啲嚇。咁啊，所以咧就分分鐘咧，你搞完一大輪之後咧，你自己咧，即係你要先俾啦，律師費你要先俾咗，贏輸唔知嘅喎，到頭來贏嘅你可能同對方攞翻多少，如果對方仲喺度即係死仔氣，佢又肯賠俾你。如果唔贏嘅咧，嗱你即係你贏嘅你都有啲蝕嘅，即係你如果唔贏嘅咧，你可能即係自己層樓你都要攞翻出嚟，因為即係你輸俾人哋啦嘛，你輸俾人哋未必係你唔啱㗎。係因為可能係一啲程序上嘅錯誤，或者有啲證據上邊你攞唔到，或者你可能有時而家我都唔知啊，即係好似好多律師都係告咗先算啦，咁啊之後先至，即係冇一個長遠嘅策劃。咁啊贏咗官司咧，有可能咧輸翻轉頭啊！呢個咧即係咁嘅意思。嗱，第一就係我贏咗官司咧，對方就要賠晒我嘅律師費啦。咁嗱呢句咧一定係錯㗎嚇，一定係錯㗎。大家知唔知道？如果贏咗官司係對方要賠你幾多律師費啊？6成、4成嚇，大概六成半到啦，6成半至7成到啦，要計嘅，要計，因為咧律師個即係律師點樣計佢嗰個律師費咧都有唔同嘅。有時即係譬如個律師去諗緊嘢，揸車搭地鐵都諗緊嘢，諗嘢嗰個時間都要計落去嘛。咁但係話你諗嘢嘅時間要計落去，使唔使諗咁耐啊？諗個點，你話諗咗2個鐘喎，哇咁樣嗰度咧計唔到落去，所以咧就你仲要做一個評估，你要追律師費咧本身咧其實係另外一單官司嚟㗎，你要再開個另外一單官司去追嘅，所以其實你一打一個官司咧，你請律師咧，咁你就預咗咧，你就算贏咗，你都有另外一單官司。嗰單官司可能簡單啲嘅，但係你都要另外一單官司，又要走過頭先嘅程序啊，簡單啲嘅不過。咁啊係啦，呢個就最恐怖咯喎。頭先講過專家費、大律師費、律師費，咁啊呢個絕對係錯嘅。咩咧？贏咗官司一定係可以賠晒我所有律師費，一定唔得啊！贏咗官司咧，可能輸咗錢，梗係調翻轉頭啊！呢個咧千祈唔好以為咧，
贏咗官司咧就一定贏錢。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差唔多時間咧，非常之好啊！我哋仲有半個鐘頭，咁咧嚟到咧呢個時間咧，掌握得非常嘅好嘅。咁呢度咧就講緊咧，就我想聽下大家有咩分享咯喎。咁我講咗咁耐，大家有冇聽過？有冇遇過啲滲水漏水嘅官司啊？有啊，舉下手啦。有冇聽過？啊，唔係你舉手唔使舉下手，我想睇下。係啦，多謝，係啦。咁啊呢個咧冇嘅，我咧就睇下咧，大家如果有咩咧就可以咧分享一下，或者法團咧因為打官司將嗰個儲備金咧都花光。嗱，我好早之前咧，其實我差唔多20幾年前嗰時做緊見習律師，我咧做咗24年律師㗎啦。我嗰陣時做緊見習律師咧，油尖旺區有一個法團咧就打官司咧，佢即係打到冇錢咧要集資，咁嗰陣時即係我幫手啦，咁啊我收錢嘅嗰陣時候都嚇，咁啊就係即係嗰陣時候就要即係集資啊，打到冇錢，咁啊我唔具體我唔記得咗係咩啦，即係總之嗰單嘢最後都係贏咗嘅，因為當然就使咗好多錢啦。咁主要就因為對方就係住宅啦，即係某個單位嘅業主，咁我哋就將嗰層樓咧就變賣咗佢，咁賣走咗佢就可以找咗律師費嚇，咁啊找咗法團嗰個債務。咁呢個係經常都會遇到嘅，同埋咧，如果你打官司嘅法團係做與訟一方咧，其實就好笨嘅，因為咧你凡親譬如討論間官司嘅時候咧，你都會開大會㗎嘛。大家有冇遇過官司要 call 個大會啊？有冇遇過？係嘛，睇得清楚啲係嘛？如果要 call 個大會嘅時候咧，大家討論嗰個結果咧，你咪將個底牌話咗俾人聽啦。咁如果係當中有個業戶就係你要告佢啊，佢又嚟聽咗你業主大會啊，聽咗你哋嘅討論之後，你個方針係點樣？咁佢咪贏晒，因為佢知道你底牌係咩嘛。所以其實好笨嘅，即係大廈法團開會好笨嚇。咁打官司嗱呢個都有啦。嗱我俾一位朋友可唔可以分享一下？頭先有位好似係呢邊有位姐姐係咪都岌頭啊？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同大家分享一下啦，我知咧大家都好有經驗嘅，舉個手啊！有個官司你大廈或者你聽過嘅遇過嘅官司，係咪係啊？係啊，唔該，好啊！俾個咪，黑色衫姐姐啊，靚姐。我聽嗰單 case 咧係土審嘅，就大聲少少啊！唔該你。係關於水浸嘅，咁最尾咧係喺土地審裁處嗰邊啦。最後咧雙方係選擇一人俾一半㗎，即係8萬蚊嘅維修費，即係對方受害者係真係個天花露晒落鋼筋嘅。但係去到尾聲嘅時候，當然有專家證人報告啦。但係再去覆核嘅時候，就好似唔多夠35%，但係其實都好多表面證據。聽唔到你OK。嗱我覆咗，即係告佢係最後判決係咪8萬蚊到啊？嗱，其實佢哋係最後係調解係冇打到尾嘅，咁就8萬蚊。最後去咗調解，一人俾一半咁樣咯，喺土審。我一人俾一半。係啊，佢哋最後都係願意調解，因為唔想一次又一次翻去，即係繼續去聆訊，唔知審到幾時啊，咁樣咯。係最後就係大家調解咗。係啊，同埋另外一單就係、如果唔係去到訴訟咧，就係、影響人，因為係有用滲水辦嘅，對家肯賠翻萬幾蚊咯，即係都係我相關法團嘅，咁就唔係打官司咯，咁樣啲就係我所以。即係嗰單就冇打官司，就係傾和咗，就係攞翻3萬幾蚊。係啦，有兩個。好，攞翻。好啊，唔該晒啊！嗱，呢個咧就講出咗咧。其實咧，我哋社區調解咧係同法律訴訟咧係一個相當密切嘅關係。當你遇到有咁嘅 case 嘅時候咧，你拎出嚟，你一定咧可能譬如你透過我哋法律諮詢嘅服務咧，你了解咗個情況，你係有冇個案先？即係你係咪啱先？即係你係咪有冇道理先？今日我先收到一個個案咧，其實冇道理嘅。啱我嚟之前喺門口收到個個案，咁咧我都勸喻翻嗰位朋友咧，就係可以即刻咧就參與我哋呢個調解計劃。因為你諗住你去打官司咧，其實真係凶多吉少啊！咁就係如果調解唔同喎，因為調解咧各自咧你可以攞翻你自己所希望達到嗰個目的嚇，未必係錢㗎，可能係對方道歉，或者係對方承認咗錯處，以後就唔犯錯啦。大家唔好再各自不相干。頭先你講嗰兩個個案咧，一就係訴訟進行當中，咁咧
大家話翻嚟覆去好多功夫要做啦，發覺啊，即係可能時間又花啦，就要大佬又要請假去搞啦，咁又即係好花精神。不如咧就係每方咧就係負責8萬蚊，咁係嘛？一半一半好啦，咁總共8萬蚊。咁另外一個 case 咧，直情一開始嘅時候咧都唔好打官司，3萬蚊。嗱我就見好多咧萬零蚊都走去打官司嘅，真係好多幾千蚊都走去打官司，走嚟問我喂打官司要點啊？即係當然我就即係全部嘢我都會照講啦。咁但係即係佢又真係走去打官司嘅，即係有啲咁樣嘅朋友。咁啊好好嘅個案，透過調解唔一定要有一個中介人㗎。調解可能你就敲下門，喂你嗰度有乜問題，你嚟睇下，哇咁陰公啊！哎呀真係唔好意思，我都唔知道，即係你知我都冇心嘅。不如咁啦，嗱我上邊咧就執好去，咁你呢度咧，咁啊你自己即係或者游一游去得唔得啊？咁即係大家就調解咗3萬蚊，講真都幾大㗎啦金額啊！咁啊如果係即係有時1萬或者以下嘅，咁啊大家調解咗。反正咧，如果你係喺小額錢債審裁處嗰度去進行呢個個案咧，你都係個調解主任都係逼你，即係唔好意思，即係唔係逼，即係佢都係勸你咧，唔係個調解主任，即係個法庭個主任係個秘書嚟嘅。佢份工咧就係勸你，嗱你有啲錯，你都唔啱得晒啦。你雖然係咁，你雖然啱，不過咧就係你都可能咧有人要反告你喎。嗱你咁樣走落去咧，即係大家都唔着數，會唔會諗一諗啊？嗱咁樣啦，而家咧就係11點鐘啊。咁啊，大家休庭先，12點鐘咧我再開庭啦。咁跟住佢走去食，可能係走去飲嘢、飲咖啡、食飯。跟住12點鐘再開庭。咁問大家傾唔傾得掂啊？傾唔掂啊？有咩傾唔掂啊？講出嚟啊！咁你即係你如果即係唔好彩，你要經歷過小額錢債審裁處咧，就係咁樣。其實佢唔係，因為佢未審啊嘛。因為嗰個唔係官嚟㗎，嗰個係法庭嘅主任。佢個目的咧就係希望你哋可以諗清楚係咪真係去正審。你正審咧，如果你行落去正審嘅時候咧，就變咗好似頭先我講嗰個程序咁樣嘅。你所有嗰啲證供、所有嗰啲證據咧，都要係法庭係可以接受嘅，即係有一個一定嘅水平嘅。即係尤其是你，如果你係小額錢債審裁處，你係唔可以請律師嘅時候咧，你自己做咧，一係好難做，第二就律師想幫你都幫你唔到，因為你唔可以揾律師嘅，你一定要自己做。咁所以你就搞好耐，所以其實好陰功。咁但係冇辦法啦，即係而家法庭咧就係咁樣嘅一個，即係成個規劃香港嘅法庭就係咁樣啦嚇。咁啊好啊，咁啊多謝係頭先分享，可唔可以閂翻個燈啊？我自己都睇唔到，閂一閂燈啊，哥哥唔該你。係啊，頭先係啊，後邊有位姐姐，好，我俾阿姐姐你分享埋，係啊，係啱啱睇到，好啊，歡迎，我哋有啲時間嘅，唔緊要。我唔係分享，我想知道你頭先講話咧，如果即係希望大家都以和為貴啊，但係如果即係譬如上邊流水落嚟，但係佢係堅持話唔係自己流水，係唔肯即係唔肯承認錯誤啦嚇。但係我事實係受影響嗰一方啦，咁我冇可能上佢單位去做維修噶嘛。佢若果唔認嘅話，我點樣可以用嗰幾千蚊學你正話齋幾千蚊咪搞掂佢咯，去修補佢好。咁如果自己嘅單位就可以維修啫，但係佢嗰度永遠都係我維修到我個天花板都好啦，佢不斷咁樣仲有水滲落嚟噶嘛，係做唔到噶嘛，喺我個單位裏邊。咁呢啲個情況下又點樣處理咧？係啊，冇錯啦，非常之好啊。其實咧，你呢個情況咧，因為樓上如果一路喺度滲水落嚟咧，你自己嘅單位咧，你做翻嗰個裝修油翻油都冇用，因為即係隔一排佢又再滲落嚟，又再爛過啊嘛。所以你一定要係透過咧，一係就調解啦，一係就告佢啦。咁如果你揾佢唔到嘅時候，即係如果佢係唔肯去回應嘅時候，你可能係透過訴訟逼佢出嚟。你告佢嘅時候，你咪揾佢地址喺上面就知啦，佢人係咩名嘅，咁啊你咪問下啦，睇下管理處啊或者係法團啱啱俾你咯。咁啊或者係去電腦廳嗰度查佢嗰個全名出嚟，咁跟住就去起訴佢。起訴佢嘅過程咧，咁佢要應訊噶嘛，即係佢要去法院嗰度應訊噶嘛，可能佢咪走嚟同你傾咯。其實呢個我成日都講咧，即係打官司係一個策略嚟嘅，就唔好諗住就由頭諗住一打官司就打到落尾就會贏。咁呢個就係一定係錯。即係其實你係打官司係希望逼到佢出嚟同你做和解，同你做調解。跟住你做完第一步，可能係即係律師信啊，或者你自己寫封信俾佢啊，或者小額錢債審裁處去俾佢一個即係聆訊嘅通知啊。
跟住佢走出嚟，佢話：喂，究竟點啊？即係我都唔想見官，或者即係佢都覺得見官可能佢會輸嘅。咁嘅時候咧，咁大家就可以透過我哋呢個調解服務咧，係去做個調解啦，就可以揾我哋調解服務啦。所以咧，官司咧，其實咧，你為咗個官司，即係官司喺呢個情況，如果係初步咧，唔肯去同你去接觸，唔肯去應對你嘅訴求嘅時候咧，你唯有咧就係透過正常嘅途徑，即係最正路嘅途徑去告佢。但係告佢唔好諗住真係告到落尾，因為你到頭來都有個風險都好大。頭先講過幾個風險啦，又麻煩又長時間啊，咁啊有證據嗰度啊難搞，同埋嗰個費用嘢都多。贏咗咧可能仲會輸翻錢。咁咧，但係係一個策略，逼佢出嚟同你講和解嚇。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去到下一個 PowerPoint 啦嚇。咁啊呢個都講過㗎啦。咁呢個咧就係第17係啦。咁呢個咧就係講到咧就係噪音啊！嗱，頭先咧講過一個例子咧，就係譬如咧，佢樓上即係成日嘈住，咁咪即係令到你可能下邊咧就嘈就瞓唔到覺啦咁啊一嘈醒咗咧就瞓唔到覺。咁呢個咧其實大家就即係可以透過咧，即係你要告佢咧，頭先講嗰個程序咧就係好煩啦。第二就係嗰個證據你要揾啲環保嘅專家去俾到嗰個資訊，即係因為你即係你錄音咧，你譬如你錄咗幾個分貝咧，你仲有個距離噶嘛，係嘛？即係變咗個法官咧，佢覺得好煩嘅時候，你就咁話你錄咗咁多啫，係嘛？你話你嘈醒咗，可能係咪你特別容易醒啊？係嘛？即係會唔會你自己都有啲責任？或者你會唔會你睇緊啲醫生，可能係講緊你有焦慮症啊？即係好多嘢你可以係對方可以挑戰你噶嘛？係嘛？即係事實上我都喺大學咀我都遇過一個真係有焦慮症啊！佢就係停咗藥啊，佢自己冇食藥，所以就成日都俾人嘈醒咗。佢後嚟食翻藥咧就冇事，但係佢就嚟咗我辦事處幾次㗎啦，即係其實好陰功。咁後來就食翻藥冇事啦，其實佢自己問題嚟嘅。咁如果我哋透過調解咧，一就係大家可以平靜咁樣傾訴啦，即係你唔使發嬲，你唔使鬧人嘅，即係件事係咩嘢啊？如果係雙方咧係肯理性咁樣去討論，咁啊避免咗咧大家都要去攞嗰個，即係尤其是申訴方咧去攞個證據咧去告人嘅時候咧，呢個費用咧係非常之大嘅嚇。咁咧就呢個咧就講出咗咧，就係一個噪音究竟咧係邊一個嘅責任嚇。咁好啦，跟住嚟咧，我咧就差唔多咧就去到尾聲噶啦。嗱，呢個咧就滲水漏水咧就好多個案嘅。大家有冇聽過咧？即係譬如地下嗰層呢個1樓啦，咁啊有樓上滲水啦，跟住告佢喎，跟住佢又再告上邊啊！阿甲又告阿月，阿月咧告阿丙，因為真係啲水唔知喺邊度嚟喎。咁咧丙咧又告天台喎，告天台即係告邊個啊？公家係啦，冇再告法團。咁所以咧呢度咧，你阿甲、乙、丙、丁咧，其實4家人喎。咁啊，因為甲又唔知道，如果阿甲啊知道係天台嘅，咁佢可以直接告公家啦，係嘛？咁但係佢又唔知道，佢冇咁嘅證據嘅。咁佢可能咧告咗上邊先，上邊又話唔關佢事，或者咧即係佢自己都有漏嘅。但係你知成座樓都50幾年啦、60年啦，咁周圍都漏㗎啦，係嘛？其實可能係根本外牆滲嘅，你又唔知道邊度漏。咁可能咧就係防水層喎，可能天台係防水層嚇，咁啊可能係樓上咧就尤其是如果落雨或者係8號風球之後咧就特別滲得犀利，咁嗰個就可能就要係懷疑係究竟係公家嘅位置啦，咁咪又告公家，咁啊睇下有時你又唔知有冇法團咯，冇法團冇人告添，冇人被告，咁好慘啊咁嘅情況。咁我淨係講咧就話，如果我哋4家人都喺度告咧。咁有咩問題啊？有咩事大家諗到啊？有咩事大家諗到啊？喂，呢度一個狀書，呢度一個狀書，呢個狀書，跟住呢個答辯書，跟住回覆書，每一次嘅動作咧都係有4倍嘅，係嘛？咁你個律師費咧，其實我本身我淨係告上邊咧，我最多例如我上10萬啦。你搞4家人咧，每次咧我揾律師咧就變咗40萬啊！即係我就要計一計，其實我輸可能係輸40萬啊！咁咧呢個結果就係好不幸啊！即係而家嘅程序就係咁樣。當你係越多家係牽涉咗在內嘅時候咧，你搞嘅嘢係好多嘅。即係我哋律師都好怕做呢啲嘢，因為
件案喐得好少，但係咧就要花好多律師費啊。咁尤其是呢啲連環滲水個案咧，你去解決問題咧，大家嗱有一樣嘢咧就不得不提咧，除咗律師費之外咧，就係嗰個專家嘅報告。因為你呢度有幾多份報告啊？咪4份咯，係咪起碼4份啊？咁你4份幾多錢啊？嗰度係嘛？如果3萬一份都12萬啦。如果我哋透過調解咧，喂，我都唔知究竟你邊度漏㗎，不如揾一個專家出嚟啦，大家好嘛？大家4家人，我哋揾一個專家，呢個老老實實嘅，喺學校教書嘅啊。咁啊，呢個正經啲嘅啊，冇咩壞記錄嘅呢個專家。咁我哋就透過大家同意咗咧，係透過呢個專家個報告，我哋就跟佢啦。佢話點就點啦。咁呢個專家到頭來咧，嗰個使費就係你3萬蚊除4啫，係咪？咁你咪少好多錢啊，少好多錢使啊！千祈唔好咧，即係呢個訴訟咧係好難搞噶。我分分鐘你請律師係揾唔到律師添啊，因為太麻煩啦，啲錢好難賺。咁呢個咧就講到係啦，冇錯啦，漏水啦。嗱呢兩個案例咧係比較明顯咧，係個結果係好唔同嘅。即係如果大家係去做調解同埋咧去做訴訟啊。咁就好啦，咁啊，我咧差唔多結尾嘅時候咧，同大家講，咦，呢個係啦，好啦，頭先大家咧開始嘅時候咧都有請大家諗一諗，你而家嗰個遇到嗰個問題係咩嘢？咁咧，我哋同事咧喺度咧，隨時咧就幫你咧係接收你嘅個案咧，因為大家咧攞咗，即係我哋其實調解中心個申請表咧，就係今日希望幫到你嘅，唔係今日我講完之後咧你就第日唔記得，唔係咁樣，我真係希望咧係可以透過呢個我哋呢個免費服務咧，幫到你解決咗你嘅問題。解決咗你問題，你唔使打官司，又唔使再嚟揾我法律諮詢。大家會諗訴訟嗱，同大家介紹咗調解。你頭先開始嘅時候諗過個案，有冇人諗話，不如我唔好訴訟，我唔好用訴訟解決，我試一試調解。有冇咁樣諗過？有冇諗過先？大家有冇諗過？有諗過。嗱，好唔好都分享一下啦？嗱，我哋因為時間都比較緊迫，係啦。唔記得貴姓啊？主席係啦，可唔可以分享一下？誒後邊嗰位，後邊係啦。我咧係啊，都係街坊啊，大角咀。我都有諗過調解嘅，但係佢唔肯調解，一出封信就揾律師嚟告我哋起訴。要賠幾多錢？一開始已經根本就唔同你和解，即係揾咗律師出咗信，要我哋揾律師答辯，大家揾律師鬥使錢。哦，你個個案係咪就係9樓天台嗰個個案啊？13樓天台。13樓天台個案，呢個我聽，你有問過我嘅，係啊。已經係喺2015年已經賠咗26萬俾佢啦。今次咧又開張單過嚟賠15萬，仲未解決係咪？未啊！而家揾律師即係你呢個問題就係因為嗰個人咧，其實係我懷疑佢就即係正如你所講咧，就貪得無厭啦。係冇錯。根本佢唔係要解決個問題，佢係想揾笨嘅。係。佢係想揾你笨嘅。咁呢個就唯有法律解決啦。即係講真，佢如果有心整蠱你咧，有心去佢即係大下錢咧，或者撳大下錢出嚟咧，咁呢個你同佢調解都調唔到啲咩？唔肯同你和解。呢個係調唔到啲咩嘅。如果佢肯調解，我哋都樂意。或者成個調解過程完咗之後，大家冇結果，咁唔緊要喎，因為冇結果一就係我哋調解係免費啦。第二就係大家都理解到自己嗰個立場係咩嘢，對方想咩嘢，想咩？一開始就揾律師信。冇得調解近，你揾律師答。即係佢一開始嘅時候揾律師信。係啦。告你。已經係開條數出嚟啦。而家告緊未啊？告緊㗎。告緊啊！我哋而家揾緊呢個專業測量師咧，等冇雨落嗰個時候咧，去試水嘅。今日試完水咧，先攞到結果。即係 OK。而家係法律程序開始緊，所以冇得調解。唔肯調解啊！佢呢個咧，未必即係都唔肯調解，因為嗱講真，佢係想要錢啊。
佢需要賠償啦。冇錯冇錯。咁即係我覺得就係點樣可以截咗佢嗰個後，即係之後唔好再有條尾喺度。即係可能大家諗一諗咧，就係話啊，我今次賠幾多俾你，但係咧你嗰啲裝修維修你要做到咩水平，以後咧就唔好再揾我攞錢啦，即係唔好再將個責任賴落法團嗰，大家簽翻合約。其實簽嗰個合約咧，調解方案就係調解完之後，大家有個協議咧，就係作出個定案。嗱，我自己都同你講過啊，主席，你可以因為法院嘅你而家開展嘅法院嗰個訴訟咧，其實咧係大家係可以咧。法院去給一個印咧，就話呢一個咧就係大家嗰個和解嗰個協議。咁大家和解協議咧就透過法院咧給一個印落去，就話呢個咧就命令啦。個命令入邊嘅條款咧就係譬如幾時幾日賠幾多錢，咁啊即係以後咧就即係法團就唔對你負責啦。咁就係咧你要做好咧你自己上邊嘅維修咧，要譬如要翻去復原係點樣啊？要同翻隔離平整啊咁。如果大家傾到呢個咁嘅方案咧，可以。即係透過調解去攞到個方案出嚟，大家肯接受。即係當然佢又要開心啦，佢覺得今次又賺咗你一筆啦。咁即係法團唔好彩，咁就俾咗咁一筆。但係即係呢個要指示。我同你講過啦，上一次冇簽合約咯，即係係啦。呢個合同簽定咗落嚟咧，簽咗落嚟就交俾法庭去吸引啊。即係法庭就係話呢件事點樣解決，咁啊有咁嘅機制嘅，不嬲有咁嘅機制，咁就避免咗咧法院入邊咧要去打到落尾嗰個問題啦。打落尾咧又係太貴啊！好襟計啊，係啊，好多謝你，多謝你。冇係攞翻個咪先係啦。咁我哋咧就去到最後嗰個幻燈片啦。嗱頭先咧講到個律師費呢度咧，不得不提一下咧，就係根據法院嗰個實務指示咧，如果任何一方咧係冇理由地拒絕調解咧，即使最終係獲得勝訴咧，都可能咧係俾人罰翻轉頭咧。係支付嗰個律師費㗎，即係你明明可以調解解決一件事嘅，你唔係完全唔去接受調解，嘥咗法庭嘅時間，花咗你自己嘅時間，花咗咧雙方嘅律師費，你最後你都贏啦，譬如你當你贏少少啦咁，法庭都可以罰你個律師費嘅，罰你支付對方律師費。呢個咧就係嗰個實務指示嚇，懲罰性啊，即係呢個係即係佢話可能啫，當然啦。即係懲罰性律師費就唔係支付律師費喎，呢個係懲罰性律師費，即係罰你即係罰埋對方搭緊車嗰時諗嘢嗰幾個鐘嗰啲律師費啊！即係平時嗰幾個鐘可能就計唔到落去嘅，但係佢就因為要懲罰你咧，佢就懲罰性，即係佢可以咧，即係譬如尤其是美國嗰啲，我又唔知香港可能少啲，美國嗰啲可能講幾倍嘅，即係你支付律師費，我要係幾倍嘅咁懲罰性，或者即係話加多3成上去啦咁。嗱，好啦，呢個咧就講緊我哋呢個服務啦。咁啊頭先阿蕭生咧講得好清楚噶啦。咁咧就係我哋呢個樓宇呢個所謂先導計劃咧，因為係我哋油尖旺嗰度先開始，其實而家就冇咩先唔先導，冇 pilot scheme。先導即係先試下試行咧得唔得，有咩好處唔好處，我哋再正式去落實。咁啊呢度咧費用全面啦，專業嘅團隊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大家好彩啦，即係專係為油尖旺而設㗎，第二區都冇啊。咁啊，第3日絕對，第4日，第4日絕對保密嘅。你所有傾過嘅嘢咧，都唔可以呈堂嘅。呢個就係調解嘅精神啊！即係將來咧唔可以話，你咪上次咪承認過啦，你都話賠4萬咧，而家又唔賠咁。呢啲唔得嘅，絕對保密嘅，呢個唔可以嘅。基本上呢個就係大家傾和解嗰個基本嗰個原則嚟嘅。咁啊當然即係透過我哋專業團隊做咧，就更加專業啦。咁就申請減免，大家都攞咗嗰個申請表啦，係嘛？申請表即係你有你嘅資料，你想係申請啲咩嘢，即係你想達到嘅咩目的，對方係邊一個，咁你就係俾啲資料我哋咧透過地區我哋關愛隊嘅同事啦，或者係你個區嘅議員咧，同你做一個聯絡，咁我哋攞咗，大家都有共識，可以咧就將呢樣 case 咧就交俾我哋呢個調解中心去繼續去處理，咁申請就係咁簡單㗎啦，就咁簡單㗎啦嚇。好，咁啊大家攞手機出嚟影低個電話啦。咁啊希望聽日咧我哋可以收到好多啲電話，係嘛？我哋希望係即係將呢個信念咧係去傳播出去咧，即係大家唔需要去透過即係講真打官司嘅有錢人嘅玩意大家你好有錢，我多謝你，你不如請我，如果你有錢係咪？
即係如果大家都係好似我咁樣咧，就係老老實實即係翻工放工嘅咧，咁啊不如啦，即係遇到一個案嘅時候咧，咁就透過我哋調解中心咧，就係去嘗試去做調解。你試過唔得唔緊要，又唔使錢嘅因為出邊坊間其他嘅中心咧，都係好多呢啲嘅調解服務咧，佢都要錢嘅。其實個費用咧，一你要租地方，第二調解員又要錢，第三你可能咧調解員你雙方其實調解期間你都可以請律師嘅。即係當然啦，即係我哋呢個調解中心咧，我哋又唔係為你去做嗰個判案咧，就希望去即係疏導翻雙方個溝通，啊幫翻大家嘅溝通。呢個咧就唔好讓小矛盾咧變成大訴訟。今日咧就俾自己同埋鄰居咧一個係和解嘅機會。咁呢個啦31020107應該冇錯啦。好，咁啊開翻燈啦，好唔好啊？開翻燈。好，咁啊而家去到尾聲啦，或者即係睇下大家會唔會有一兩條問題啦，好唔好啊？我哋仲有4分鐘嘅時間，好，有冇需要一兩條問題？不如我請同事俾個咪你啦。我想請問下咧，因為我哋嗰個外牆嗰度咧，即係牆身咧滲水啊，牆身啊滲水啊，咁啊差唔多維持嘅問題咧都有10年有多噶啦，但係不停咁樣滲水，咁我哋都求助於要主立案法團啦，同埋嗰個物業管理公司啦。咁但係問題咧係啦，即係牆外個牆身室內裡面啊滲水啊。咁啊，審10年有多啊，其實都咁，我哋一直都同業主立案法團啦，同埋個物業管理公司咧去即係睇下協調啊，睇下點樣跟進啦。但係佢哋一直都咁樣拖話會做咯，會做到而家咧，我哋唯有即係差唔多上面即係啲灰氣咁跌落嚟，一嚿嚿咁跌落嚟咧。咁我哋自己做室內裝修啦，裝修完之後咧，唔夠1年咧，跟住又開始滲水，又開始而家又好似未裝修前咁，又成幅牆咧都已經係滲晒咁啊！但係一直催建業主立案法團咧，佢都唔做，即係一度冇跟進。咁我想問我可以點樣做？因為其實都求助好多嘅政府部門啊，其實都冇辦法做好呢樣嘢。好，或者蕭生你幫忙呢個個案，即係如果喺調解方面可以有啲咩可以做到？係你好啊報咗滲水辦㗎啦，應該都咁多年啦。咁樓上嘅態度咧，佢係願唔願意傾啊？有冇話想要咩樓上嘅唔係法團外牆嘅問題嚟嘅。咁其實外牆我哋同法團都可以做調解㗎，只不過都可以做調解，因為問題就係嗰個到底即係個滲漏嗰個源頭嘅問題啦。可唔可以咁理解啊？因為我哋咧就有同物業管理公司入邊傾嘅，但係佢咧就話聽唔到，唔好意思。哦，係物業管理公司入邊咧就話都有反映過去法團入邊，但係佢話法團入邊一路咧都冇回應嘅。係啦，咁可以點樣咧？嗱，佢大廈單棟嘅，係啊。我而家自己出錢整完都冇用，裝修完又爛到咧體無完膚啦。蔡律師都會，我相信佢都同意啦。佢作為大廈，即係呢個 I.O. 啦，業主立案法團咧，佢係有責任咧去維護大廈嘅呢一個滲漏，即係呢個問題嘅外牆又好咩都好啦嚇。咁佢如果唔理你咧，咁啊用咪得唔得？係啦，佢唔理你，咁其實就同啱蔡律師講嘅，你要逼佢咯。嗱，因為咧物業管理公司咧就賴佢法團，法團咧又唔理，又可能佢咁究竟係邊方面嘅責任？係啦，即係而家要揾嗰個滲漏去流出嚟先啦。一到打風就會咁漏水咧，好明顯就外牆㗎啦。咁你話外牆，咁你講冇用㗎，我知啊，冇用㗎，係即係你明眼人都肯定。所以有好多嘢要做嘅，即係你要逼佢啦，你要逼佢認你啦，係咪？咁啱蔡律師提過，你可以去告佢入資告佢啦，但係你入資告佢嘅有一個好貴。好，咁啊，大家都可以會後咧，我哋繼續討論嚇。咁咧就今日嘅活動咧就喺度完結啊！多謝晒大家嘅參與。咁啊，記得頭先嗰個電話咧，有需要嘅時候可以打嚟，咁都揾到我嘅啊！如果有需要嘅時候都可以揾我嘅，透過呢個電話嚇。好多謝晒各位。
咗朋友上面都話佢有毒。哦，可以啊，我呢個寫低咗。大維修佢維修係未維修，佢應該係好整對，因為應該係對上嗰層所謂個牆嗰度嘅。而家我哋裏邊難咗嘛，難過直接。